撈咗啦，今日好啦，又翻嚟呢個 podcast，我哋好耐冇錄呢個節目咧，我哋有1個月冇錄，係啦，有一個月啦咩？差唔多啦。咁快咩時間？係啊，我都出去炒散又炒咗10幾日啦，跟住又係啦，你又忙緊，我又時間忙緊。過得太快係啊，話咁快耶穌又要復活啦，耶穌又要復活係啦，耶穌又要復活啦。耶穌就嚟受難先，係咪差唔多啦？之後再咗嗰 part，我哋唔 skip 係咗嗰 part。因為唔係啊，因為復活節假期咧，你係都係 mark 翻低叫做耶穌受難日噶嘛。係即係其實18號係咯，即係其實衰啲咁講，大家都係記啊唔係得耶穌幾19時俾人釘嘅啫。係。喺我哋開始之前，咁我哋不如講下我哋即係最近睇咗啲咩，係啦，睇咗啲咩啊？有冇啲咩新奇有趣嘅東西啊？咁咧我就咁我哋漏咗一 part，我哋未自我介紹啊。啊係，sorry。係啊，咁我先啊，我係二喪鳩鳩。係，我係安肥。好，請。咁就係咧，我最近就喺 IG 咧就發現咗一個日本嘅一個獨立嘅動畫工作室嘅，咁佢就專出 reels 嘅啫。咁佢咧就係比較傾向咧係Q，即係佢係 3D 嘅，即係佢係 3D，因為我覺得好難得啊，因為好多做純 3D 嘅動畫咧好易炒嘅，即係好易炒出嚟。即係例如好似呢一個，我唔知大家有冇睇呢一個火鳳燎原嘅動畫版啦。火鳳燎原有動畫版。係啊，你講香港嗰個火鳳燎原係啊，Bilibili 係有嘅，咁而家係出緊第2季嘅，係啦。咁我第一季有睇下啦，即係其實我會睇火鳳燎原係因為我係覺得故事好睇啦，但係嗰啲有啲 3D 就太即係唔係我喜好嘅東西啦，即係。因為其實而家近年日本啊，或者好多動畫大國其實都即係試緊，即係用 3D 去擺入去啦。例如有呢個槍神啦，一套好經典嘅動畫，係啦，好經典嘅動畫啦。咁佢係喺舊年定唔知前年係出咗全新嘅 3D 版，但係我係睇咗一集我就唔想睇啦。我想講一樣嘢，好多人都係咁，但係我堅持咗落去。但係其實呢套係前傳嚟嘅。係咩？我冇。如果你睇晒，你就會知道其實係前傳嚟嘅。OK。係啊，所以都建議大家睇下。因為我就中意睇槍神嘅，即係其實我都未睇晒嘅，因為槍神都係亂咁撳下，咁我就又睇。咁係啦，咁我繼續講翻啦。呢間 studio 咧就叫做 Studio Wrong。錯的 studio， 咁佢哋個故事，即係其實佢哋以 reels short 呢啲嚟做，即係咁樣去嘅。咁其實都唔係啲話超新穎嘅東西，因為類似日本定唔知中國大陸其實都有做過啲類似即係 IG。咁因為我揾唔翻，我想揾翻嗰個同大家 share，等我睇下可唔可以揾翻嗰個，即係我好耐之前睇嘅，又係呢個 short reels 咁樣。咁呢一個 Studio Wrong 咧，佢就係個故事講，其實就係女主角。應該叫阿 Betty 啊，係由第一套追起嘅，成個故事係。佢其實好笑，其實佢似生活小片段嚟嘅，即係其實佢就係一個 daily life 咁樣。即係單元啲嘅。好單元嘅啫。咁個故事嘅背景就係佢做緊直播，佢就話咧要去召喚一個邪神出嚟，係啦。咁佢就試下咯，睇唔得，可能話要用血嘅。咁跟住之後咧就變咗冇血喎，佢怕痛。咁佢就攞包茄汁，咁都召喚咗個邪神嘅。咁呢個我就唔透露咁多啦，因為都真係幾好睇，幾好笑嘅。咁佢哋嗰個做法就即係好日常啦，咁亦都好樂見。即係其實而家真係隨住呢個 short 呢個嘅，其實好多唔同嘅 creator，即係真係可能本身做緊傳統產業嘅嗰種形式開始都即係你見到好多豎屏劇出現咗啊！最近係。因為最近我都見到好多廣告咧，就算外國都有一個日本嘅，佢係一個佢唔係一個 channel 嚟嘅，佢係一個叫做即係題外話嘥出少少。係佢係一個日本嘅，佢係一個 website 定一個你當一個 page 啦咁樣，佢叫 Pum。咁佢就係 for 一啲豎屏劇嘅短 drama 嘅。即係都係做類日本嘅，我諗我知。但係佢其實啲人幾素人嘅，但係唔知點解你睇落就會好迷咯。即係當你好無聊刷過嘅時候，你就已經不知不覺人生冇咗3分鐘啦。係我一隻嚟嘅。跟住係啦，咁呢一個我都覺得好有趣，即係同埋佢哋都真係畫得好好啦。即係我覺得 Studio Wrong。我發覺佢係有實景喺入邊嘅喎，佢唔係全 gen 嘅，係咪啊？我估佢係佢唔係估佢係全 gen 嘅，佢係 3D 嘅。
全啫，佢係咁樣嘅，佢係係喎全係 3D 畫出嚟嘅。咁佢就真係成個 3D gen 出嚟。咁所以係即係你諗下，即係你都有做 3D 啦。係啊。咁你明白其實即係費好大嘅功夫，即係當然而家可能你多咗 material 都唔係易咗咯。係啦， sorry 係即係多咗嗰個即係 source 啊，即係你可能 AI 或者可能多咗好多唔同嘅 plug in source 啦係 plug in 啦，易啲啦，或者平咗啦啲 plug in。但係呢個我覺得即係絕對比起傳統嘅動畫，亦都唔係真係少好多功夫咯。係啊，但係嗱，不過咁講，相對嘅成本係低啲嘅。但係我見到佢好高 quality 嗰啲嘢，係啊係啊，正喎。即係佢做到係非常非常好嘅，即係你見到好真啦，即係你佢真到你覺得佢真係個背景係真實景啊。跟住你，但係佢全部所有嘢都好細緻啊，嗰啲人物，即係你同埋佢好 Q 啊，佢做得。並且係我覺得用呢一個即係呢一個整體個觀感係有，即係佢拿捏得好好，即係你 3D， 跟住你又即係你唔會覺得好惡啊，即係有啲純 3D 嘅係會覺得好惡㗎嘛。其實係真得滯啊，係或者真係冇咗嗰種動畫感啊。係啦，你冇咗動畫感，即係你好似自己唔知深刻有時睇唔到啲咩。即係其實好似打機嗰啲 engine 咁啊。你 Unreal 嗰啲咧，就係你會覺得，屌咁即係我真係寫真人啫。係啊，咁所以我覺得佢哋做整體呢一個係佢 balance 得好好嘅。係啊，我覺得佢所謂做得好好。咁啊，最近佢哋又開始召喚，即係最新一集就係講佢哋召喚緊新嘅邪神寵物啦。係啦，因為佢哋係要叫呢隻心王。係啦，佢係召喚咗隻寵物出嚟咁樣。而家講佢哋兩個就係一齊住咁樣。所以係好得意。其實我覺得可以諗下啲咁嘅日常古仔。其實我好中意睇啲日常古仔嘅，即係其實咧，我到而家咁大個仔都好啦，我都仍然係會 keep 住晏晝6點幾咧，試翻人都會追下哆啦 A 夢嘅。係啊，因為你 feel 到咧日常古仔咧，唔知點解你好有，即係其實好老實講，哆啦 A 夢已經冇乜共鳴啊。佢仍然都係講緊佢嗰個年代嘅，即係昭和年代嘅一啲玩物啊，或者嗰種大道理咧。但係唔知點解你睇啲咁嘅好無厘頭嘅日常片段咧，你會覺得好窩心喎。係啊，即係好似我有一段時間都好中意睇校園日常番，即係例如好似男子高中生的日常。唔係我中意睇嚟我中同別人的高木同學啊，係古見同學啊呢啲跟住或者係以前嘅即係再早啲嘅，唔係再早啲，即係仲有一個係輝夜姬啊，天才高白戰啦，係啊，咁日常番即係或者好似遊戲三文良啊，即係呢啲即係好日常番，跟住好似你同佢生活，跟住又好輕鬆咁，你又會睇到啲嘢咁樣咯。咁當然你話會好想，即係例如我最近又重睇嘅呢一個灼眼的夏娜啦，唔係日常番嚟喎，係唔係日常番？但係即係我意思即係我都會睇嗰啲呢一 type 嘅即係所謂熱血啲啦咁樣。咁同埋，因為我係好即係日常番嗰啲就真係有時唔使用腦，即係或者好似近年出名啲嘅日常番，我覺得佢係日常番 Spy Family 嘅，其實佢都係一種日常番。Spy Family 都係嘅，即係佢一個大背景，跟住之後佢就講佢哋其實呢班人係點樣生活啊，佢哋面對緊啲咩困難啊咁樣嗰啲，即係我係幾中意睇呢種嘅，即係可能同嗰個距離近啲嗰種感覺，即係佢哋都好似係一個人咁啊，即係佢好活著啊嗰種感覺係，即係你如果你睇我英嗰啲，即係你可能都會想像我係呢個英雄，係有個性嘅，係啊，係啦，我係一個咁，但係你有時我覺得睇得多熱血動漫咁細個成日睇，或者我又好中意睇無面超人咧，咁你會幻想哇，代入到個英雄主義係啦，但係咁有時睇得多又可能大個咗想睇一啲冇咁使用腦，跟住想睇啲溫馨啲嘅番咯，無厘頭有一日咁樣嗰啲。係啊，即係例如我以前好中意我最近都有睇，即係咁無聊放假，咁啊睇咗套叫做咩啊？我和最討厭的女生我和班上最討厭的女生結婚了，好似係咁樣嘅，即係新番嚟嘅。咩啊？係結婚了咩？唔係結咗婚啦！結婚啊！一夜即係佢哋一夜就已經係契約結咗婚㗎啦，因為係啦。同班同學，但係佢未正經行嘅。我記錯咗另外一套啊！因為有一套係嗰個大小姐嗰套。唔係，係我同一個最真嘅青梅竹馬成為咗
兩兄妹啊。唔係嗰有一套個另一套，嗰度有啲個名就知有啲賴嘢，有啲骨科啊呢啲，係好撚重啊，好好撚撚骨，好撚骨科啊呢件事，屌好德國啊，個德國味好濃啊，德國骨科味好濃。一聽到呢啲咁嘅排頭就即係有血緣地，又唔係冇血緣地，有血緣關係咁樣嗰啲， Step bro，係咯，頂唔順 Step seed，頂唔順。係啊，係啊，咁所以最近如果到時如果大家有啲咩新番好推介下都可以。新番啊，唔係新番號啊，唔該。係唔係啱都可以有新啱兩日都 OK 嘅，係啊。可能我哋有機會有一集我哋傾下番號咯。其實都好嘅，都講下大家對於呢啲 AV 文化嘅，我覺得都幾好。佢都係一個 a kind of culture 嚟嘅。係，即係傾下都好啊嘛。大家平時花咁多時間研究，係咪先？唔爭好在咧。攰㗎，研究呢啲好消耗體力㗎。即係我成日都話嗱，我夠膽同你講，我從來都唔飛嘅。點解咧？我從來都係唔會飛走任何一個片段，我會睇晒佢，我係尊重嘅。咁你係狠人嚟㗎嘛？根據呢個台灣嗰啲網上嗰啲話，你這是一個狠人。冇錯啊！狠人的代表就係咁樣。我係就算唔係？不過要用好長時間去訓練嘅呢樣嘢。就算完結了都不會刪掉。我要睇埋 credit 㗎。OK，多謝日本 AV 產業，多謝你有啲咁真誠嘅 fans。好啦，咁除咗呢一個之外咧，嗱啱啱講完呢個動畫啦，咁我又仲有呢排就真係因為難得有翻即係假放啦叫做，咁啊翻工嘅時間中間有兩日 day break 咧，咁我又睇咗套戲叫做Ruby Sparks， 咁啊就係2012年嘅一套愛情片嚟嘅，咁我覺得呢套愛情片咧直頭係有啲500 Days of Summer 嘅 vibe 嘅。哇！係啦，咁因為我自己都係比較中意睇嗰啲愛情片，係啲即係唔係極浪漫嗰啲嘅，即係好個人成長同即係你 through 呢段愛情關係。American Pie 算唔算？佢都有個人成長，亦都有少量嘅愛情啦。好難答你啊！呢個問題，好呢個考起我。咁即係啦，500 Days of Summer 啦，同埋呢一套，即係其實唔係講佢哋劇情好似嘅，其實就係即係大概嗰個感覺，佢哋都係有一種即係男主角有一種成長啊。咁你 Ruby Sparks 咧就係講其實咧男主角就係一個好年輕咧嘅好出名嘅小説家嚟嘅。咁咧佢就一路咧 stuck 住咗，就寫唔到新嘅故仔咁樣，佢就係好苦惱咁樣。咁啊，亦都透露咗佢應該係有啲心理障礙，即係可能對屋企嘅關係啊，或者佢唔係好願意去見人啊咁樣。咁有一日佢就寫咗，即係夢中咧佢就有一個女孩子。佢就佢愛上咗呢個女孩子，咁佢就將咧喺夢裏面呢個咁樣嘅女孩子就寫低咗喺，即係將佢哋發夢見到嘅所有經過啊啲嘢就寫咗落呢本書入面。咁點知有一日起身咧，個女仔出現咗。哇！係啦，即係佢理想中嗰個咧就出現咗，咁所有人都以為黐線㗎咁樣。咁慢慢我就唔劇透咁多啦，但係佢個故事係咁嘅開始。其實我就覺得呢一套嘢其實有少少係。去用側面去證明翻，即係個人啊點樣看待一啲關係係會比較好。即使呢個人係佢 create 出嚟，但係你依然可能去到某啲位就要接受一種嘅改變，或者接受你同佢之間嘅唔同咯。係即係有時熱戀過後，其實即係到最後都係一種相處，你點樣看待一件事。咁我就好 buy 呢套嘢啦，咁啊 IMDB 我都 check 過，佢係有7.9分嘅，咁算好高㗎啦。IMDB 嚟講可以睇得落㗎啦。係啦，即係算好睇。咁我覺得就有啲人就覺得佢即係誇張啊，或者咩啦，跟住我就覺得唔係啊，幾好啊，幾好啊，即係嗰個 vibe 嘅，即係好似500 Days of Summer 其實都係咁嘅，其實都係一個男人嘅成長，即係由一種渴望呢一個呢個女孩子進入好似好投契到最後尾，其實好多嘢都係佢嘅幻想，即係其實我都有類似咁嘅經歷。即係呢個人你喜愛上一樣嘢嘅時候，你可能一定會加咗好多你自己嘅幻想，覺得佢應該係咁樣，或者你以為即係
你蒙蔽咗自己雙眼，係啦。咁我好中意，其實好中意《Five Days of Summer》，大家都好多人應該都睇過啦。咁我即係我好中意個結局嘅，就係佢見工啊嘛。跟住就同個女仔傾偈，跟住同佢講，哦，佢就叫做 Autumn， 係啦，夏去啊秋來啦。即係啱啱好一個經，因為女仔就 summer。講翻翻咗呢個 summer 個中文名啫，心跳500天啊。係啊，Five Days of Summer。係心跳500天。因為我中意英文名多啲，因為好正嘅，即係因為個女仔係叫 summer 嗰段日子。係啦，同埋個女仔就叫 summer 嘛，但係佢哋咁樣直落咧，就以為嚇有500日嘅夏天咁大鑊，咁跟住但係其實係關於一個叫 summer 嘅女仔。咁入面其實佢類似好似佢個表妹啊，即係好細個嗰個，我都好中意嘅。叫佢開頭叫佢失戀發泄出嚟掉碟咁嗰啲咧，佢係成熟到好似個大人咁樣。咁另外一套即係我覺得呢因為我覺得我愛情片入面有個清單嘅。咁就係我覺得一定要睇嘅愛情片，《Five Days of Summer》啦。頭先我新增咗一套啦，《Ruby Sparks》啦。跟住就無痛失戀啦，就係必須要有啦。Internal Sunshine 係嘛？定 Internal Sunshine 唔係好長。佢個名好長啊，但係我唔記得有咩。總之有呢2個字係啦。咁總之就係無痛失戀啦。香港 Jim Carrey 同埋阿奇溫斯利係啊。係冇錯。咁呢套片我好榮幸啊！即係頭先講嗰個無痛失戀，我係喺佢修復版嘅時候，我係香港有上，咁我係買到飛入場睇修復版。我係入戲院睇嘅，我都係入戲院睇，但係我嗰陣係未發育㗎。我發咗㗎啦。我未發育發咗㗎啦嗰陣，唔係發咗肉啫，未發一笪啊。係啦。到而家都未發嘅，達咗嚟講，係唔好咁誇張先。我哋一直都未發達嘅。係一直都未係。係啦。你諗多咗啦。我希望我可以發達。咁係啦，咁我覺得真係好榮幸啊！入去睇 4K 修復版啦，咁樣係真係喺戲院睇。係早幾年上係咪？唔止幾年㗎啦，你疫情都過咗3年啦。疫情前嘅事嚟㗎。疫情前嘅，我諗疫情前嘅1-2年啫。因為無痛失戀係我細個，我啲哥哥姐姐帶我入去睇嘅。咁啊係喎，我都做得你哥哥姐姐嘅。係啊，咪就係你啲年紀嗰啲咯。啱喎！哎呀，又調個彎，一刀懟落去先。唔係，即係咁啱喎！嗱，我當我26-27歲睇，嗱27即係3年前冇咁啦，即係我諗我應該23-24，咁減8，即係16歲啦你。唔係啊，因為其實我係佢一開頭上映嘅時候。佢有上映過2次嘅，好似有上映過2次嘅。唔止一次，因為香港係有上過，我然而係後尾先知原來屋企有買翻 DVD 睇嘅。係，我直頭我嗰張當時喺睇4K修復版嗰個內嗰張 poster，而家仲貼緊我個衣櫃上面，即係我係非常非常喜愛呢套戲。嗰套又係我每年都會翻煲一次。我以前會咯，但係我而家唔會。我覺得我好似 get over 咗某啲嘢，所以我可以。嗰個唔係 get over，而係我好想知到底唔同 period 嘅自己睇呢套戲係點，因為呢套戲有少少你當然啦，細個少少睇，唔好意思啊，又好似講到自己年紀好大添，唔好意思，我係22歲嘅啫，我係22歲嘅熱喪99，唔係即係我係想去 check 下自己，我會有咩揀啫。有時有啲戲真係㗎，你每年會翻煲就係為咗我究竟我睇呢套戲有咩唔同。我明。係啊，我都有，我以前就係，但我已經覺得經歷完咗呢個 period，即係我唔需要再去用呢件事去審視翻自己嗰個感覺。又唔係審視，只不過叫做懷緬，因為我覺得呢個劇本好可愛嘅，其實我覺得呢個故事好可愛。係，唔係咁當然好浪漫添啦，即係呢個故仔。Jim Carrey 最後拍完係即刻彎咗個人。但係唔係，其實佢拍呢套彎唔係因為呢個。係咪呢套彎？係都係呢套彎少少，因為佢同一時間係拍緊另一套戲嘅，係一個美國好經典嘅喜劇演員 Andy 唔知咩啊，揾翻我哋喺後尾補充翻俾大家。咁因為我有睇過 Jim Carrey 嗰套紀錄片，係啦，哇！睇完之後係非常沉重，即係你會突然之間，哇！原來佢真係背負咗咁多啲，你由佢童年開始講起，因為其實嗰套嘢就係主力就係講緊佢拍嗰套戲，即係嗰個即係傳記式嘅一個嘅電影，即係講翻嗰位演員，因為同佢都係好中意呢位演員，同埋佢嗰位喜劇演員亦都係被飽受批評啊、好爭議啊。
好多人對佢好多嘅輿論，覺得即係佢即係癲癲喪喪啊，個人好唔正常咁樣嗰啲嘅。咁所以我覺得都值得一提嘅呢一個，即係同埋好似每一位少將背後其實都有啲沉重嘅故事。係啊，即係你無論你好似由黃子華去到許冠文，即係香港我比較熟悉㗎啦，或者你去頭先講嘅 Jim Carrey 啦，到Charlie Chaplin 啦，係啊 Charlie Chaplin 啦，或者係Robert Williams 啦，係啦，即係呢啲都係好出名。因為 Robert Williams 我就細個即係其實我唔算睇佢好多戲嘅，我反而我最中意佢嗰套咧就係佢做機械人嗰套。即係佢即係講佢如何成為一個人類咁樣，即係我覺得如果係而家呢個時代背景睇咧，我覺得應該係一件幾有趣嘅事嘅。講起我都覺得揾人我睇多次先，即係因為細個就好多謝，即係以前細個屋企係有裝有線電視啦，咁所以有電影台，咁有時無聊咧我就打開部電視我就撳去電影台咁睇有啲咩戲，咁就係因為咁樣我睇咗好多古靈精怪戲。我都係。係即係因為。你有一個電影台24小時播緊戲嘅時候，你都可能你冇嘢做，你就會撳去睇下啲咩。反而有時我覺得而家我哋喺呢個年代有得揀，你反而揀唔落啊。反而有時你開咗 Netflix 都唔知有咩好睇。係啊，即係你唔知有咩好睇嘅時候，即係當然啦。而家你想揀，你咪即刻自己就可以揀嚟睇下啲 Netflix 啊，或者其他嘅平台。係咯，嗰陣就係咁樣培養咗好多關於睇戲嘅，即係例如會，因為佢有個類似有線以前有個叫電影二台嘅。電影一台咧就係播啲即係主流啲嘅戲嘅。電影二台有時會播翻啲好舊嘅香港電影啊，或者啲好舊嘅戲。咁然後佢就有一個英文電影台咁樣嘅。係啊，佢仲有一堆嘅，仲有啲再舊啲嘅，即係嗰隻 C 字叫咩？美高梅。係啊，即係有一個。MGM 係啦，就係 MGM 嘅電影台，就係播翻嗰啲好舊年代。哇！即係專播 MGM。係啦，佢係專門播嘅，冇記錯，因為永遠都係一隻獅子。係啦，嗰個台啦。咁係咯，咁呢一堆就係即係呢段時間頭。如果要講翻嘅就係即係我最重要覺得幾套好緊要嘅愛情片啦。頭先講嘅《無痛失戀》啦，Ruby Spark 啦，《5 Days of Summer》啦，跟住我亦都想講嘅。Before Sunset 嘅即係 Before 系列嗰3套都係我非常中意嘅愛情電影啦。咁仲有呢一套嘅Her 啦，我都非常即係你發現佢哋都有共通點嘅，就係都會成長嘅。嗰個主角對嗰樣嘢，或者對點樣同人 hang out 嗰啲。係啊，或者佢自己點樣內化嗰件事，我覺得呢個都係我好中意睇嘅。即係呢5套係我好中意嘅愛情電影啦。咁香港亞洲區有冇啲我好中意嘅？冇，唔知點解，即係可能有啲都會覺得正，但係未去到覺得令到我覺得我係必然要睇，即係可能都有 touching 位，但係我覺得必然要睇係，我覺得係呢幾套。咁因為愛情片我都唔算睇好多，因為我都唔係話好迷愛情片嘅人啦，但係偶爾會睇，即係總之一 hit 中我就佢就係經典，佢就係可以擺翻入我個 top 10，即係經常換嘅嗰啲 list。得閒都我唔排次序㗎啦，因為我覺得佢你排1、2、3、4，我覺得我又唔係去做專業影評，我都係作為一個觀眾跟住我去睇，然後我覺得嗰樣嘢對於我好有感覺，我就將佢擺喺個 list 度。呢個我哋都可以遲啲試下講下大家嘅人生電影 list 係嘛？係咯，雖然我哋都話係，即係我哋上一集話講 playlist 啊，咁 playlist 唔係一定係歌嘅，可以係電影嘅，係啦，可以好多嘢書嘅清單都得嘅，係啦，必然要嘅。咁我都可以，有機會同大家可以講下呢一個嘅。咁你咧最近有冇啲咩？我最近真係忙到甩碌，不過咧你忙到甩碌啦，仲要身體好差啦，呢排真係係啊。不過自己身體差係自己攞嚟嘅，個原因係咩？因為呢排開始迷上咗煲劇。OK。唔係，其實係因為呢排唔知我老豆突然間多假放咗，咁大家當親子活動啊，大家一齊煲下劇咁樣啦。咁其實我都有嘢推介嘅。係。咁第一套咧，我好想推介大家。呢套係我估唔到係拍得咁好嘅一套劇。咁我講翻上年咧，我嘅 Top One 電影咧係一套叫《生活日常》嘅電影，即係役所廣司做嘅嗰套《生活日常》。OK。嗰套我好中意睇，因為冇意義嘅，單純係講佢點生活嘅啫。
然後再令我有呢個感覺就係我最近喺 Netflix 煲過一套戲叫做 Hotspot，即係佢叫做小鎮星熱點啊，係啊，由呢個係咪一鏡直落嗰套啊？唔係，嗰套係唔係呢套日劇嚟嘅，Hotspot 係日劇嚟嘅，佢一套直落嗰套叫做 Adolescent， 係嗰套就都叫我睇。嗰套其實我啲覺得過譽，不過呢啲自己再講。唔緊要啦，有少少過譽嘅，不過算啦，唔緊要。咁點解我會推介呢套 Hotspot 咧？我講下呢個 Hotspot 先。佢係一個我幾中意嘅製作團隊去做嘅。佢上一套就係一套叫《重啟人生》嘅日劇。係啊，就係死啦！我唔記得，我成日都唔記得嗰個聽過呢個名女演員叫咩名？知係咩？諗下先。你可唔可以？安藤櫻啊！安藤櫻上一套叫《重啟人生》，安藤櫻我其實拍咗手掌，我覺得真係好好睇，因為呢套嘢好搞笑，同埋好白痴，但係佢最後講咗個意義，你覺得好似好平淡，唔係好深，但係我覺得好 hit 中。咁點解我話推介 Hotspot？ 咁我略講下劇情啦。其實個劇情係咩呢？ Hotspot 就係有一個即係你當就係喺富士山側邊嘅一個城市，咁就有間酒店，咁個女主角就係入邊嘅 reception 嚟嘅，其實係。咁然後咧，佢就有一日就唔小心就差啲炒車。咁點解係差啲咧？其實本身係差啲收皮嘅，即係一架車鏟走佢啦。但係咧就有人救咗佢喎。咁係一個咩人咧？就係佢公司嘅同事，即係佢嘅 reception 同事。咁咧我本身我以為你同我冚杯添，仆街。唔係可以嘅，轉頭。咁係一個 reception 同事。咁咧原來呢個 reception 同事係有超能力嘅。哦。咁然後咧，點解佢會有超能力咧？就因為佢係外星人嚟嘅。OK， 係啊。咁然之後咧，就係講緊。唔係，我有時就係好中意日本咧，呢啲咁撚冇前設嘅，一鳩就嗱，我話你聽，我就有超能力，我就係外星人，係唔撚使解釋咁撚多嘢。嗱，好撚正喎！呢套嘢最好睇係咩？佢解釋翻我哋呢觀眾嘅心理啊，即係因為佢嗱，即係呢套啦，你當少少科幻，但係佢哋係日常向，即係頭先有套就係講，就係睇到日常向嘅嘢。好 daily 嘅，好白痴嘅，其實成套嘢。但係佢就係一種感覺，你好 warm 咯，好窩心。即係你當佢其實佢唔係話一條好明顯嘅主線嘅，係冇乜嘅。佢都好似係單元故事咁樣去講嘅，就8集定唔知10集唔記得咗。你當佢係譬如話可能因為你當佢外星人啊嘛，佢又好驚俾人捉。所以成日都同女主角講就喂，你唔好爆喎，係外星人喎。咁但係咧個女主角不斷喺度講一樣嘢就話我可唔可以話俾我兒時嘅玩伴知下？然之後搞下咧你當個 ending 係咩？個 ending 就係其實原來呢個係全個富士山側邊呢個城市裏邊大家都知道嘅秘密嚟㗎啦。即係其實已經係知㗎，全部都知。但係最勁嘅地方係咩？因為佢有一句好 touching 到我㗎個 ending，佢就係話呢條友係外星人，其實已經係。成個鎮都知嘅秘密嚟㗎啦，但係最勁嗰樣嘢就係話呢一個秘密一直冇流出過呢個源。然後我聽完呢個我就覺得好 warm，即係大家有一個好 common 嘅 connection， 即係打個比如可能你住沙田嘅，其實我就係無面超人啦。係啦，原來你係有一個但係佢唔係要講用超能力救人嘅，全部都係好九唔搭八嘅，超九唔搭八，因為你覺得佢好似好大能力，但係實佢係個廢佬嚟嘅，佢係個廢佬嚟，同佢講佢中意砌模型嘅啫。OK。咁即係有好多嘢，即係軍曹嚟，其實軍曹嚟嘅。嚴格上係，就係一個好中意砌模型嘅外星人。佢有好多嘢就係咧，佢有一 part 就係喺度諷刺緊咧，就係啲人即係譬如話我哋覺得叫科幻情節，譬如話可能有其他科幻情節嘅時候咧，我哋因為我作為女主角嘅時候，我已經接受咗外星人呢樣嘢嘛，咁所以 that's why 我對好多科幻情節其實我都好 open mind 啦，呢個外星人咯。但係原來佢外星人咁覺得係。唔係啊！我實在有存在啊！嗰啲先真係科幻啊！我都覺得佢係假嘅，即係會有呢啲好白痴嘅 conflict 啊。然而佢哋就係呢一個係一個即係佢哋嘅製作團隊有個名嘅，叫做笨蛋節奏。哦，係啊，就係佢哋會係即係佢哋創作嘅特色咧。就係全部有一個好白痴嘅 pacing，但係你又覺得無厘頭地又幾搞笑嘅喎，咁樣係啊，即係呢一套嘢我好推介大家去睇，我仍然覺得真係寫得好好，即係當然啦，頭先講咗好多好搞笑嘅嘢，但係其實當中入邊有一啲道理，我覺得係好 touching 到我嘅，即係因為尤其是我即係我成日都講啦，我有好多次機會我離開香港嘅，但係最後我冇離開到，因為我愛某一啲嘢。然而嗰種愛點樣 present 出嚟咧？你以為可能你真係要做一啲實事出嚟，但係原來唔係咯。可能就係話原來大家共通守一個秘密，
就係已經係大家一個冇意識嘅共知啊，已經大家好有嗰種日常好 warm 嗰種感覺。呢套嘢真係好好睇，大家翻去睇。從佢上即係呢一個製作團隊上一套嘅重啟人生我都好推介大家睇嘅，又係好啦白痴，又係好好笑嘅。但係最後嗰個即係呢個係第2集咁樣嘅。唔係，但係兩個故事嚟嘅，兩個獨立故事嚟。但係重啟人生嗰個係再加上有安藤櫻啦，即係安藤櫻就係最近嘅日本影后啦，最勁嗰個啦。咁都好好睇嘅，即係佢講緊就係如果你人生有得揀多次，你會點揀？但係你肯定係唔知幾多歲死㗎啦。咁你點做？係啊，即係好好睇嘅，我覺得。咁所以大家就去翻開嚟睇下啦。咁樣呢個係最人驚訝，同埋就最近發生一件奇事，好想分享。雖然唔係好關啲煲劇事，即係呢個真係好白痴啊！即係你聽完咧，我嗰下有少少一臉無奈，但係咩會心微笑嘅一單嘢。就係咩咧？就係有一日就無啦啦咧收到一個 WhatsApp。咁咧 WhatsApp 入邊嗰個人咧突然間同我講，佢話喂 hello 二上高交咁樣，我係邊個啊？你中學師弟啊？唔係唔師弟師妹係 sorry。中學師妹你記唔記得啊？咁樣其實咧好老實講，我中學咧就好少同啲低年級嘅妹妹咧就 hang out 嘅。咁但係佢揾得我咁啊，好啦咁樣，我 say 下hello 咁樣，即係禮貌咁都要同人講嘅hello 咁樣，有咩幫到你啊咁樣。咁然後咧佢嗰句嘢好正嘅，佢首先佢應該咧係做緊某啲類似即係你當cold call 啊，或者係一啲行即係 sell 嘢嗰啲啦咁樣。咁突然間佢第一句 open 得好笑啊！喂，清明節快樂啊！你我真係呆咗喎！我呆咗，喂係咩咧？你有一個溝通能力差到咩地步嘅人，你先會同我講清明節快樂咧？清明節快樂係啊，即係一個 appropriate 嘅 greeting 係唔係嗱？佢冇錯嘅，即係現一個 organize 上咧，一個咁嘅開場白咧，係的確令人 friendly 啲嘅。但係個問題，你都冇理由揀清明節快樂啊嘛，大佬！你係都一係就未到，扯遠啲。復活節快樂啊，大佬！你清明節快樂，你想我點啫？即係清明節我唔會唔開心嘅，即係都係拜山嘅啫。但係你都冇理由同我講清明節快樂啊嘛，阿姐。有啲衝突。咁但係佢一講落去嘅話就即刻 cut 咗。但係呢單嘢成為咗我最近經常同人分享嘅一單笑料。OK， 等我下年我就試下 send 個 message 俾你。喂，清明節快樂！清明節快樂啊！咁樣。因為佢有種嗰啲咧，就係揾你開工嗰啲陌生人嗰啲 feel 啊，即係譬如我哋有時做嘢會有啲可能 friend 搭 friend 咁樣揾你話你好啊，我係邊個咁樣，你都唔會清明節快樂啊，大佬，即係真係好笑，我覺得係啊，咁啊呢個就係我最近嘅事啦咁樣，咁但係其實咧講真，即係唔係一套劇嘅，老實講，我都因為做完功課好悶啊，又瞓唔着咧。其實都睇好多啲，所以睇到不斷捱夜不斷醒啊，所以搞到而家咁咯。有時我睇好似我睇《長眼的卡拉》咁樣開咗我停唔到啊嘛。所以我點解好少睇動畫就係因為一睇就要睇好長時間。我分享多套先，想分享俾大家一套電影，但係你俾我揾翻個中文名先 ，sorry 啊，揾翻個英文全名，我淨記得佢中文名。鬼魅浮生。係啦，叫做《A Ghost Story》。一套2017年嘅電影嚟嘅，佢可唔可以叫做愛情電影？我暫且有啲保留，但係佢係最近我睇翻一啲之前拍嘅戲裏邊，我都覺得係拍得幾好睇。佢個故事大概就係講一對情侶，咁個男仔啦，咁就過身，佢變咗隻鬼，咁佢之後如何去過佢嘅生活？係啊，即係呢套嘢好。點講好咧？好多人以為覺得死咗你就可能一了百了咁啊，直上天堂。但係原來世上都係有一啲執念啊，係會令你存活喺呢個以一個意念存活喺呢個世上。但係好多時候我哋要用好，即係我咁樣受一受情傷，可能咁樣離一離開都係一時之間嘅事。但係當我喺一個我當熱戀中嘅狀態死咗之後，原來嗰種情感係一種永恆嘅時差嚟嘅。即係呢一套戲係最近都好 touching 到我，而且我好推介大家。A Ghost Story 中文名叫《鬼魅浮生》，
係啊，呢套戲係推介大家睇嘅。咁啊，我哋熱身時段就好似都結束啦。我哋係時候入正題嘅啦噃。好啊，咁啊，今日咧，我哋就承接翻我哋第二集出咗未㗎？我哋第二集未出，但係排緊期出。好，咁啊，因為我哋承接翻我哋第二集啦，咁我哋其實最尾都嗰度講到話，喂，不如上次我哋嗰集就講即係純音樂啊嘛，或者一個係啦，係咪要有歌詞咧？係啦，咁我哋就不如乘住一個承上題，咁我哋就延伸落去啦。好似你咁多位考完 DSE 咁啦，咁我哋呢個自由回答啦。OK， 咁啊呢個就係歌詞啦。咁不如我哋就哇係咯，咁我哋又討論下歌詞啦。咁因為上次我哋有提到好多，即係例如好多人都覺得香港主要係 sell 填詞人㗎嘛，即係係啦，即係你即係都喺世上都少有會即係填詞人開演唱會㗎嘛。香港有兩個啊，其實唔係唔止啲，唔係林敏聰都有開過嘅。林敏聰都有開過，其實好多個嘅。仲有一個黃霑先生都有開過。係啦，即係比較都幾有趣嘅，即係香港好似即係諗下，好似係香港好似比較獨特嘅呢一個位置就係廣東歌詞啊。係啦。咁我喺度諗就係，即係其實上次都有提到，其實例如我寫詞嘅時候會，即係有 band 生嗰啲唔計啦嚇。咁啊，或者我自己寫 rap 啊，或者啲自己嘅歌嘅時候，我都真係當係詩咁樣去寫嘅。即係我覺得即係好似因為以前有學過下寫詩啊，上一集都有提過咁樣啦，中學嘅時候咁。所以歌詞深刻會唔會係有啲呢種詩詞啊嘅一種展現嘅模式咧？咁樣咁好多人都話係啦。咁我自己都有呢個咁嘅諗法嘅。咁當一個詞其實有時會可能係一種提升啦。如果填得好嘅話，填得唔好嘅話咧就有啲古靈精怪啦，即係會反而破壞咗嗰個本身個歌曲應該要有嘅情感嘅，我覺得。即係例如填詞呢樣嘢，你例如好多二次創作啦，即係其實我覺得歌詞有好多唔同嘅功能，即係有一種好詩情畫意，有啲係好例如我對 band 寫嘅，有時會係直轟控訴，係啦，直頭直轟你啊，控訴啊咁樣咁。歌詞例如咁細個我哋都聽好多 Eason 啊，即係好多廣東流行曲啊，甚至外國嘅即係例如哼啊咁嗰啲。咁所以歌詞喺因為同上次我哋嗰個，因為覺得歌詞嗰表達直接啲嘅嘛，即係佢直觀啲，即係甚至比起一啲詩詞更加再直觀啲。因為係啦，因為你詩詞可能都真係要諗。即係你真係會要抱住一個我要研究下佢到底佢講緊咩？要有一個解碼或者拆解嘅過程，或者你要好清楚嗰個作者嘅背景啊，佢經歷過啲咩啊，咁樣就比較似係欣賞一種即係好似艱澀啲嘅藝術品咁樣去鑑賞啦。咁而家即係上次都提到，咁香港好多情歌啊，咁即係我慢慢翻嚟思考到，話唔係喎，唔係淨係香港，只不過可能我哋對嗰種語言冇咁敏感啫。嗱，英文其實英文都超多情歌啊，即係例如有一段時間我好中意嘅一位美國定英國嘅民謠歌手，叫 Gabriella Aprilia，我揾下先。個腦成日裝太多嘢啦，有時。我舉一舉個例啦。其實我好中意 Carpenters 嘅。OK。我係好中意 Carpenters，即係 Carpenters，譬如話 Yes， Mr. Postman 係啊，有首咁嘅歌嘛。Please Mr. Postman。係。你當呢首嘢其實雖然呢首嘢其實係 Beatles 嘅，其實一開頭係，但係我中意個版本就係 Carpenters 啦。其實佢個版其實好殘酷嘅寫嘅。你諗下 Beatles 生存嗰個年代，有咩人需要等一個 postman， 即係第一個郵差送信，係打仗嘅人。即係 that's why 我係好中意佢哋用一個，即係尤其是呢首歌曲風係好歡樂㗎。你如果聽 melody 你都好歡樂㗎，
但係其實佢個歌詞咧講嘅嘢係講緊一個女人，一個太太啱啱結婚嘅人，等緊一封喺戰場上嘅老公嘅一封信。所以點解係佢會去 Please Mr. Postman？ 係即係用咗個咁嘅故事去咗包裝呢樣嘢。所以我都即係呢首我會話係外國情歌，即係因為我其實唔係我識好多語言啦，即係英文同中文嘅講真。呢首算係英文歌裏邊我比較深刻而且好 touching 嘅一首歌嚟嘅，係啦。咁啊，繼續講翻你嗰位民謠歌手先。係就係 Gabriella Abril。咁啊，佢就第一隻我中意聽佢隻碟咧，就叫做呢一個應該係英國人嚟嘅，係啦，好似冇記錯嘅話，咁就係 English Rain 啦，就係咁啊，真係好 country 嘅歌咁，即係好輕快嘅佢嗰啲嘢都，咁啊後尾佢而家就開始玩啲潮啲啊，咁啊原來都幾紅嘅喎佢，我啱啱望翻原來佢都。Spotify 每個月嘅聽眾人數都係 1.4M 喎，即係都原來都幾紅。因為我啱啱聽佢嗰陣，其實有時好有趣嘅，即係你聽個歌手，你由佢好似唔係好多人聽，跟住到佢突然之間，哇好紅！即係例如我好中意以前好中意一個 rapper 叫 G-Eazy 啊，G-Eazy 係。咁 G-Eazy 我係由佢仲係 iCloud 係可以，唔係SoundCloud 係可以 down 到佢嘅，即係佢係免費俾大家 down 佢第一隻碟嘅時候。咁我係 down 咗嘅，因為我覺得好中意佢。咁樣當然後尾就變翻嗰啲rap star，sex rock woman 咁樣嗰啲。咁但係我覺得佢以前有啲歌係即係都即係睇住佢越嚟越紅啊，即係睇住佢越嚟越紅啦。咁啊亦都睇住佢越嚟越主流 rapper 啦，係啦，係咁樣。咁我覺得佢以前都係情感豐富啲嘅，同埋諗嘅嘢都有趣。不過我而家最近都冇咩點即係再留意佢，因為我覺得都係又係嗰啲主流嗰啲嘢，即係唔係話我 fuck 嘅主流，係即係又係嗰啲We are my cool 啊，you know you are shit 啊咁嗰啲 I'm so cool 啊咁嗰啲。咁啊反而有時即係我覺得例如好似係咯講到 rapper 啦，咁你 rapper 其實。我哋好多人，我哋叫彈寶係一個詩人啊，係啊，即係其實歌詞嗰個，即係你去到可以被人稱你為寫歌詞寫到變詩人，就真係一種 honour。係啊，係因為你填詞好多人都填詞，即係你我可以講，你邊個都填得㗎，係咪先？你自己屋企，你買個 type B， 你買個咩，你自己都可以寫詞。自己可以寫詞。係啦，咁。你去到睇例如 J Cole 嗰啲咁啊，J Cole 以前佢嗰隻碟啊，嗰隻碟叫做我呢排個腦係咪？今日個腦有啲其實都係濕濕立立啊！天，係今日個腦有啲，今日個腦有啲棘住。唔好話咩啦，我哋啱啱搞個咪都搞咗勁耐啦。係啦，都今日係唔知做乜鬼。水星逆行其實係真係水星逆行。唔係，我都係中意我個以前個台灣 friend 講嘅一樣嘢，就係。小時不努力，長大怪水逆，係啦，就係你哋啦，就係我哋啦，係啊，冇錯，係啦，就係 For Eyes Only 啊 ，J Cole 嘅 For Eyes Only，咁佢裏面其實就係講呢個 Black Community 嘅一啲故仔啦，即係有首歌叫做Immoral， 第一首就係講緊即係我細個我就係賣我要賣毒品啊，我喺嗰個 ghetto 嗰度就係我要去。做呢啲嘢，跟住佢嘅 neighborhood 啦，my neighbor think I'm selling dope 啊，咁好正嘅佢嗰個 MV 咧，嗰首歌嘅 MV 咧係好短，佢得分零鐘嘅啫，即係佢自己攞咗一段嘅歌出嚟做咗個 short version 嘅 MV，咁個 MV 係一個 CCTV 嘅鏡頭就睇住一隊 SWAT team 爆間喎。係啊，我覺得哇好撚有諗法喎，仆街！即係啊，即係你就係見到一個 CCTV，跟住見到成把 SWAT team 砰爆去，跟住佢就唱緊呢首 My neighbors think I'm selling dope，selling dope。即係可能我對歌詞嘅 expect 可能會係比較一啲心路歷程啲啦，或者係一啲可能控訴啦、反應啦、一種觀察，使用文字地去表達出嚟啦，甚至可以唱出嚟啦，咁樣即係因為我覺得去到而家呢個年代，即係我哋即係好似我呢啲90後，就喺中間經歷咗嗰種好由以前到而家嗰對即係嗰種嘅
其實嗰個主流世界或者音樂嘅變化，我哋都啱啱好啦。即係可能我哋會聽到爸爸媽媽聽嘅歌啦，即係可能即係講溫拿啊，或者甚至我阿爸阿媽係即係我阿媽係會聽嗰啲英文舊歌啊嗰啲啊。咁到大個自己玩音樂做音樂咁樣，又會聽到唔同啊。我阿哥又介紹一啲歌俾我聽。咁喺呢個年代時代背景，其實我覺得其實歌曲始終都係即係其實好多藝術嘢好容易同娛樂係掛鈎嘅，係啊，即係你睇 K-pop 其實大部分都係娛樂啦，係啊，咁當然都有啲佢哋內化嘅東西啦，咁樣咁娛樂同即係例如有啲 party song 啊，咁又未必係一件壞事嚟嘅，我覺得，因為其實佢就係展現緊佢哋當下佢哋諗嗰啲嘢，即係佢就係每一種歌曲去講嘅一啲嘢。你可以唔中意嘅，但係就佢只係即係我覺得佢係記錄咗某一種人嘅生活咯。即係有啲人你 party animals 嚟嘅係咪？咁啊咩點樣？你講我今晚又落 club 啊，今晚點啊？嗰條女又邊個跟我走啊？咁嗰啲，即係例如好似For Eyes Only Is That 點入面都有類似講呢啲，即係個意思。當然佢就係講緊，其實就係講緊好多關於黑人嗰個社區或者對黑人嘅好多嘅一啲stereotype 啦，或者即係佢有一首歌 Immoral， 就係佢講有一句歌詞就係會叫個黑人去，佢當然係嗰個 N word 啦，咁我唔講啦，就係話一係叫我去打 NBA，一係 rap 啦，咁即係做音樂或者打 NBA 啦咁樣咁所以去到。所以歌詞記載嘅東西，我覺得係好有趣，亦都唔係一定要寫得好靚先叫一份歌，即係叫做一份歌詞。有時我覺得單純嘅暴力啊，即係嗰暴力，即係唔係真係暴力，即係好直接、好粗暴，我直接就講出嚟，其實都係一種嘅態度嘅，即係或者一種好好嘅傳達。因為我自己寫歌嘅時候，寫填詞嘅時候。有一段時間會好咬文嚼字嘅，即係可能我想嗰啲字點樣，但係我而家有時即係當然我唔係已經放低咗呢個寫法啦，但係我反而會寫啲直觀啲，即係我可能記錄多啲我呢一刻對呢首歌呢一嘢嘅嗰個情感係點樣，我就寫落去啦咁樣，咁反而其實係自在啲嘅，我覺得成個感覺係咯。嗱我咧就。我對於歌詞咧，其實有兩條界嘅。係兩條界咩？因為第一，我母語係廣東話啦，咁樣我對廣東歌詞係有少少即係頭先你講話可能唔使靚，但係其實我係幾 stubborn 喺靚呢一方面嘅。咁點解？因為第一，我係一個文科仔嚟嘅，即係我係讀文學嗰啲出身嘅。咁啊，出身係 sorry 唔好意思，有啲口水。口水 sorry 唔係咁啊。你當我譬如話歌詞，即係你頭先講可能話佢哋係記錄緊一個狀態嘅 situation 啦。我中意嘅歌詞咧，大多數係記錄緊一個場景，或者係一個 story。係啊，我係比較中意呢啲嘢。你譬如話太直接嗰啲咧。我唔係唔中意，但係呢太直接嗰啲咧，我接受嘅情況係咩？就係一啲外語嘅歌詞，甚至日文，又或者係英文，係啦。即係我譬如話啱啱你都講 J-Pop 嗰堆 rapper， 可能我心目中我覺得最正嘅 rapper 邊個咧？係 Kendrick Lamar。啱啱有我知啊，瘋狂的電單車，瘋狂的電單車係啊。咁啊如果你話我覺得我好 proud， 即係我好欣賞嘅 rapper， 我係 Kendrick Lamar。即係因為我係由佢好初期聽到而家，就再追到佢啱啱 Super Bowl 炎上嘅事咁樣。即係其實喺我眼中，我覺得佢即係當然我唔係美國人啦 ，sorry。但係佢好多人對佢嘅投訴就係話：喂，你 Super Bowl 你唱啲咁嘅嘢，好多僆仔睇㗎噃，咁樣係。咁呢個電檢嘅嘢係另外一回事。但係佢講緊嘅嘢，即係講我中意佢嗰種直接，就係佢講緊當下美國人對於佢哋個局勢咩睇法。
即係其實你睇咗成個 Super Bowl 嘅表演或者佢新碟嘅安排都好咧。係咁除咗屌 Jake 之外咧，其實係講緊就係話我當啱啱就係 Donald Trump 上任冇耐啦咁樣。咁其實係真係 Harris 太廢啊嘛。係。但係其實 Donald Trump 亦都唔係一個 best choice 嚟㗎嘛。只不過我哋冇辦法，只係喺一個爛茶渣裏邊話揀喺爛橙裏邊揀個冇咁爛嘅啫。咁啊，呢一啲就係我中意嘅歌詞咯。咁有冇嗱？我哋收窄個範圍先，我哋呢一 part，我哋講下廣東歌詞啊。其實有咩歌詞你即係安飛，你有冇啲廣東歌嘅歌詞其實係好 touching 你，甚至乎係你有時點都要撩翻嚟聽嘅，係嗰種。上次都有提過嘅，即係陳奕迅嘅《不來也不去》啦。即係咁本身小弟叫做略對佛學有研究啦。咁我覺得嗰個係我好 touch。有時我都會攞翻，即偶爾都會想聽呢首歌，甚至因為我覺得佢第一，無論你喺學習佛經上啦，即係你好一個俗世人去學習嗰種明白世界係流變嗰樣嘢，呢首歌係一個幾好嘅起點。因為當時我上佛學堂嘅時候，我老師就用呢一首歌嚟解釋不來也不去。係啦，咁因為佢就係講就當最初是水保護上可不可，即係呢個係一種好豁達嘅諗法嚟。即係因為你泛起咗漣漪之後，佢會平靜。有啲嘢就係即係。你去放觀，無論你自己嘅人生嚟到你去到世界嘅自然災害咁，你好似我哋睇日本咁，或者成日地震啊，或者有好多唔同嘅天災啊咁樣，即係喺 Shogun 嗰個幕府將嗰套戲入面Mitsuko 係咪 Mitsuko 咧？即係總之夫人女主角，佢都係話其實我哋呢一個民族就係好習慣啲嘢重新嚟過，係即係呢一個亦都係喺文化，即係日本文化裏面係係好根深蒂固嘅一個概念，就係因為佢哋好多嘢都重新嚟過。即係你睇地震，你睇即係例如好似311啊，或者即係好多唔同嘅即係災難發生嘅時候，咁可能有時我覺得即係推遠咗啦，但係我覺得呢個可能喺日本民族性上，佢哋有啲嘢佢哋更活在當下嘅。我覺得係啊，咁再推落，其實可能都係陳奕迅嘅歌。如果你主要，其實我覺得好容易俾林夕嘅詞打動嘅，即係例如上次我之前有提過嘅《弱水三千》啊，甚至去到人來人往啊，去到失憶蝴蝶啊呢啲，咁呢一堆歌使我會覺得我好似 learn something 啊。即係你好似我又好似明白咗啲嘢咁咯，咁樣。咁當然有時有啲好似好 K 歌嘅，我覺得係一種抒發情感嘅。即係例如好似 Dear Jane 最近嗰首新歌咧，我冇聽。係咪你流淚，所以我流淚。即係有時我可能好多人即係都中意 Dear Jane 啦。咁但係老實講，Dear Jane，sorry。咁但係呢首歌呢個副歌我真係有啲搞唔掂，即係你流淚，所以我流淚。喂，我明嘅，但係嗰個感覺你又唱得好似即係好似啲 auto typing 咁啊！你明啊？我明。即係你流淚，跟住之後佢後面有個 suggestion 咯。所以我流淚，OK。我明白嗰個。佢想表達嗰個意思，即係分開咗咁多年之後，其實我想你好，所以你唔開心嘅時候，我都跟住你唔開心。即使可能我同你冇可能，我都是想你好。但係即係我頭先回應翻講嘅就係，我唔係覺得詞唔靚咯，但係我比較着重你用呢個方法嘅時候係展現緊啲咩。不得不提，因為我好喜愛嘅台灣 rapper 啦，小人啊。咁小人佢有一首歌叫做空手不止一個啦，係啦。咁佢第一次我睇呢份歌詞嘅時候咧，我係好震撼嘅，因為我細個好中意咧一首好中意嘅歌，我就會上網揾翻個歌詞，跟住咧就睇歌詞。咁樣咁，因為而家就你唔使啦，你 Spotify 你撳開下面就有啦，即係少咗
揾呢個過程嘅。只要你唔係 cover 嘅話咧，你都係會揾到歌詞嘅。係啦，其實只要你肯 upload 上你幾 independent 嘅歌咧，都係可以有歌詞嘅。係啦，冇錯，因為其實你都係俾錢買個 app 嘅啫，即係買個服務嘅，你就可以 upload 上去㗎啦。咁小人係啦，講翻小人呢首空手不止一個咧。咁第一次打開呢份詞就睇，咦？佢寫住序章，跟住開始，第一章，跟住第二章，終章，即係你跟住我 shit 係喎，寫歌詞係可以咁樣 ，why not？我嗰陣聽我應該係13、14年嘅時候 opera feel 啊！你講，我覺得即係佢，但係佢唱嗰陣佢冇講話序章，但係你諗下，即係你去睇歌詞嘅時候，佢特登你就會分開咗，佢特登寫翻落去，即係你可以唔俾人睇噶嘛，即係我冇分，但係佢就真係有咁去寫，即係佢寫到成幕劇咁樣，三幕劇咁樣。我有個序章講嗰個故仔嘅，啲人一啲發生嗰啲事，第二幕又發生嗰啲嘢，呢度又發生你最初尾點樣？同埋佢我都好明白，你話好中意嗰種故事式咧，因為空手不止一個，其實佢嗰首歌就係佢係用一個好警探嘅視角去講，即係一個調查最近發生好多嘅嘢，跟住咧就去到最後尾佢就去咗一間學校要做演講啊咁樣。跟住之後咧，個老師又扮晒，就話兇手一定係只有一個啊咁樣。咁警探個心好似即係你有少係啦，斷章取義啊。係啊，即係啦咁樣嘅時候，跟住佢又開始諗起佢自己都有個女，佢都雖然佢同佢相處，即係佢一句就係和他相處都很好，但係都好很害怕自己對他其實所知甚少。即係佢嗰個鋪排係好正。咁另外一首小人嘅一首歌啦，就叫做《二分之一》啦。咁二分之一咧，佢就真係寫即係一首情歌嚟嘅。咁佢就係用一同二去串起晒成首歌嘅。係啦，即係二分之一，我諗下點唱先。兩個人進，一個人出，一個人住兩人房，一個人租。一個人讀兩個人的書，一個人的2輪電影，一個人燒，一個人哭，一個人出門戴2頂安全帽，看到街上2個人，他們用一個安全套，即係佢就佢就真係 word game 啦。呢個就可能去到嗰時就佢就變咗 word game，但係佢又講得好撚貼切，即係佢就係講緊我由拍緊拖嘅時候，到而家分咗手，我一個人，一個人進，兩個人進，一個人出，係啦。我最中意佢嗰個一個人出門戴2頂安全帽，就係講緊佢，因為佢仲未抌過頂電單車嗰隻安全帽，因為佢啱啱分手嘛。一個人出門，我仲要戴2頂，自己一頂，一頂原本係佢另一半嘅。呢種撚字好正。係啦，然後喺在街上見到2個人用一個安全套，就見到一個熱戀中，可能佢哋翻去就要搏嘢啦。即係佢就好勁，跟住之後咧，佢就話佢嘅副歌就係咧，佢就即係講到佢好傷心啦，跟住之後我揾翻嗰段先。該會啊！你 solo 應該講咗好撚多。係咯，撲街啦！你已經 solo 開始爆緊先啦，我已經我都係唔阻你，你繼續 free。唔係你要 stop 我噶嘛？我唔係啊！我唔係我好想聽落去啊！你要 stop 我噶嘛？唔係啊，因為我都揾緊位入噶啦，其實冇啊，所以我等你講晒。因為點解咧？其實你慢慢已經歸翻佢個 topic 噶啦，你好努力噶啦，我已經見到。因為咧，我覺得好自然。係啊，因為我開咗個問題係咩咧？就係話究竟有冇一首詞或一首歌你係好 remarkable 嘅咧？咁樣咁然之後你慢慢點解你會兜翻入去嘅？咁我見到你兜翻入去，咁我不如你繼續講埋佢啦。係，sorry。唔使 sorry 啊，我哋繼續啦，呢個我哋特色嚟嘅。咁跟住之後咧，我就覺得呢個就係佢嗰個，他是2分之一，他是2分之一，他是2分之一，只剩下一半，留在那一段，想着那一段，想到那副歌唱一半，佢就講副歌唱一半嘛。仆你個街，佢最後尾就係佢就係想到那一段，想到那，佢就真係 cut 咗。個副歌真係唱一半，即係我係覺得 what the fuck，即係你將個歌詞同本身嗰段 melody，即係佢真係唱嗰個關聯性即刻勁。跟住我嗰下我第一次咧，我 shit，佢仲要嗰下 sharp cut 你一下冚中撚咗，跟住你明嗰下你即刻，哇！即係我就係覺得，即係我覺得呢啲就係高手
終極嘅高手，佢用啲嘢係好撚簡單，唔係話特別靚，即係唔係話有好撚咬文嚼字嗰種，但係佢就係玩二同一。呢首我覺得係簡直係，因為我係嗱，佢絕對沒有之一啊！喺台灣，佢係我最中意嘅 rapper，沒有之一。最中意我一定係小人，小人真係太勁。呢個雖然佢唔算話好紅好紅，係啦，我覺得佢都冇一種好追名逐利嘅心嘅。老實講，佢一個好真誠地想做音樂嘅一個人。咁其實佢就係台灣華基嘅徒弟啦，入室弟子係，所以佢係好犀利嘅。佢有好多歌，我覺得大家都可以值得去聽嘅。佢有一場 live session 咧，佢有一場 live session 咧係同台灣一個即係一個 channel 咧叫龍虎門做嘅一個 live session 嘅，係 mind blow 嘅，同埋佢寫詞寫咩都係好犀利。所以我覺得佢就係，亦都係 rap 呢樣嘢，我覺得係更加能夠做到嗰種有故事性。word game 又玩得好嚇，跟住你一齊跟住唱嘅時候，你好似講緊你嘅心聲咁。我覺得呢個世界都唔係超級多人做到。老實講，即係相信當然我相信 Kendrick Lamar 係其中一個可以做到呢樣嘢。即係畢竟 Kendrick 係可以將兩大 local gangster 達至和平喎，喂，真係好撚勁！佢真係音樂嘅，佢根本就係 Jesus， 係佢根本就係 Black Jesus， 佢根本就係你諗下，佢當年佢有一首歌佢講過乜，我一定有一日我會將呢兩個幫派擺上埋一齊嚟，跟住即係你而家睇下。真係做到喎！係啊，但係我想講，你 relate 到個現實呢下先勁喎。如果大家係有留，即係約都可以去查下，其實嗰兩個幫派就真係打咗好多年，係非常多年。嗰個地區即係嗰個唔係真係嗰啲村童同你兇兩句嘅嗰啲笑你啊，你我打你啊！喂，唔係啊，真係好血腥嘅嗰段時間。咁就係佢嘅歌詞嘅 rap，佢嘅音樂。shit！ 佢真係達至咗和平，即係我都覺得係好振奮嘅，即係我覺得睇到嗰我唔係 Kendrick 嘅 fans 啊，但係我就哇 appreciate 係啊 appreciate 你超級 respect salute 呢個人㗎，係啊，即係當你用呢個角度去 read 佢嘅時候，你覺得哇係啊，我係覺得 crazy。我哋稍事休息一下啦。我哋稍事休息一下，停一停先啦。咁之後又嚟到我分享嘅時候，不過我講定先，因為咧我做 research 嗰陣咧 focus 咗喺廣東歌詞啊，所以我嚟緊講嘅應該好多都係廣東歌嘅。咁啊，我哋休息一陣，我哋再翻嚟講我覺得好正嘅歌詞。好啊，再見。唉，好啦。冇咗啦！開心翻埋嚟，開心翻埋嚟啊！啱啱真係放咗個長 break 啊，係啊，攰啊，係啊，都攰啊，大家都攰啦。呢幾年大家都攰啦。係啊，所以我哋決定都係嚟緊都係慢慢我哋 chat 咁樣講下啦。係啊。咁啊，好啦，節目翻到嚟啊，咁啊開始講我個 part 啦喎。係。咁啊，好啦，即係好似頭先咁講啦。咁我今次嘅 research 咧，大部分都集中咗喺呢個廣東歌流行曲。係。咁啊，頭先個 topic 就係咩？你好努力兜翻㗎啦，我都好勁。係。就係有咩詞，有咩歌係你好深刻，亦都係好 hit 中你嘅咧咁樣。咁其實我揀咗一首嘅。呢首係咩咧？即係我揾翻啲近期少少嘅啦。其實有好多首嘅，但係呢首比較特別少少啦，就係周華健嘅《難念的經》啊。係唔好意思啊。唔係，我知道我好似有聽過頭先。其實佢係陳嗰個叫咩？即係黃日華版嘅《天龍八部》嘅主題曲嚟嘅。OK。其實咧嗰陣有一集金庸劇嘅 TVB，即係重拍翻一集金庸劇咧。其實嗰陣嘅主題曲其實我覺得好聽，即係仲有一首係都係周華健嘅叫《神話情懷神雕俠侶》嘅古天樂版嗰個。係我都覺得好好聽。咁點解我會講《難念的經》咧？就係因為細佬我自細都係一個重度嘅武俠小說 fans 嚟嘅，即係我有少少黐線定係咩咧？即係你話有啲人會可能會睇一啲甜故去滿足下自己嘅心靈嘅，但係我唔係嘅，我係喺最忽得嘅時候會走去睇金庸小說嘅，唔知點解。可能你需要合拍嘅支援。係啊，即係合拍嘅支援。咁你應該睇下麥家。
唔係光頭嗰個。唔係我知，你咁樣跳一跳我好難接喎。係嘅，所以我都好撚中意密攻嘅呢套嘢。不過唔係，我哋今日講金庸，因為點解咧？呢首唔好意思啊，精神有啲恍惚啊，我講嘢有啲冇乜力添，shit 嘢。咁講下啦，點解會揀呢首歌？就係因為呢首歌好，其實佢好 hit 中到我嘅，即係我喺任何 moment，譬如話，即係點講好咧？有少少就係我唔知大家有冇呢個感覺啦，即係大家都係香港人啊，即係廣東歌詞咧，其實係一種個人成長嘅，即係香港人個人成長嘅其中一個養分之一嚟嘅。對於我諗，我唔知啊呢個年代啦嚇，即係我唔知而家啱啱出世嘅呢間，或者依家讀緊中學玩 DSE 嘅人究竟係唔係啦？但係至少我係啦，即係好多嘅廣東歌詞都係陪伴咗我度過咗好多個 fucked up 嘅晚上嘅。咁啊呢首係其中之一啦。咁啊點解我中意咧？第一佢係好講到，因為咧其實以前細個咧，我係好唔撚中意《天龍八部》呢本書嘅，因為我覺得我完全唔知佢講乜鳩嘅。OK。因為點講好咧？其實《天龍八部》係一個好相對上好實驗嘅一本書嚟㗎，對於金庸嚟講。我冇睇過。我簡介下啦。其實金庸有好多故事咧，頂盡可能都係話3-4個角色去 develop 嘅啫。即係大家都係行緊同一條線嘅，只不過大家點樣 side track 咗佢嘅啫。但係《天龍八部》唔係嘅，佢其實嚴格上你真係要講佢有8個主角嘅，即係佢唔止8個主角嘅。即係個8部就係佢個8部係佛教神話嚟嘅，但係其實佢死啦，冇讀過添。唔係呢個唔係你 major 嗰 part 嚟嘅，係一啲比較易經，你啲異教徒唔係，sorry，我唔敢講嘅，因為你要，因為你要再深敲咧，你好撚大鑊㗎，屌你有咩一定宗教大戰㗎？係啱嘅，係啊，唔係咁你當《天龍八部》就係一個你當佛教神話啦咁樣，但係你話佢出處喺邊我就唔太清楚啦咁樣。咁但係其實佢講嘅嘢都係講緊人嘅8種苦嘅，有少少係，有少少即係8苦嘅概念啦。但係其實唔止嘅，仲有好多嘅。咁但係如果有修正嘅，希望大家留言同我講下啦。咁啊然而佢每一個角色咧，都係代表住一種咩？佢每一條線都係為咗講緊你有，即係全部人都有一種執念喺度嘅。譬如話段譽就係鹹濕嘅，即係佢一定係鹹濕係花心啊！佢成個家族都係因為情呢樣嘢咧撲撚晒街嘅。然而喬峯咧就因為2個女人咧搞到撲撚晒街嘅，係啦。咁等陣先，好重位啲，係啦。咁然而呢首歌咧就係佢令到我係直接有個序章啊，即係有個引言啊，佢講緊呢個故事發生緊啲咩事嘅。基本上咧，其實佢即係同埋啦，因為最中意首歌係咩？因為佢都係林夕寫嘅。係佢都係林夕寫嘅。係嚴格上林夕，我個人覺得佢最高光嗰個時刻都係呢段時間嘅歌嚟。好正嘅，其實佢即係呢首歌撚字撚得好靚啦。第一樣嘢就係，第二樣嘢就係佢撚字，但係都講到究竟套嘢個重心喺邊。佢有一句好中意嘅，因為我覺得我自己嘅人生咧，都係有一啲咁嘅問題存在，就係咩？等等係佢有4段嘢嘅，就係捨不得璀璨俗世，躲不開痴戀的恩惠，找不到色相代替，參一生參不到這條難題。呢個係佢入 chorus 之前嘅嗰一段嘢。咁其實你問我最中意嗰句嘢就係找不到色相代替，即係點解呢？我都上次分享過一段好壯烈嘅感情史啦，係咪上一集啊定前一集？前一集。係咯，分享過一個好壯烈嘅感情史啦。咁其實我人生有一段 period 就係咩？就係有少少將嗰個人嘅 image。即係可能我當佢身體一啲特徵啦，我當手啊腳啊臂咧，有少少做一種依戀或者精神麻藥嘅。即係點解咧？你要不斷就喺度 find out 緊另外一個個體啊，係同佢差唔多嘅，永遠都係翻嗰個影子嘅。所以我係喺嗰個 moment 度接觸到呢首歌嘅時候，你會覺得哇，係喎！即係原來我不斷 loop，即係其實佢講緊4個 loop 嘅啫。有啲嘢你捨不得璀璨俗世，係啊，有時可能你唔想過呢種生活嘅，即係唔想過
點講你想脱離江湖，但係個江湖亦都會拉翻你入去。我明啊，即係你嗰個狀態就好似好似 The Seraphim 嗰個車王，即係有時咧，即係嗱，我有時會諗下啊，車王係咪即係楚原啊？係啊，車王就楚原係 Kim 車王，嗱要夠讀嘅，要讀韓文啊嘛。OK，係講笑嘅。你勁啊嘛！跟住咧就係因為有段時間我都會去諗下，即係點解會某一個即係你又睇咁多女團啦，咁點解某幾個女團嘅成員你會我自己會好中意咧？咁樣我就會好中意去探究自己到底點解個原因喺邊度？咁我就突然間發現我中意知道點解第一下我 spot 到 The Seraphim 就係車王。點解我開頭？因為我開頭係最中意係車王，跟住之後就移情別戀Sakura。係對唔住車王。但係我到而家都堅貞住楚原㗎。因為咧就係原來車王佢嘅髮型啦，或者佢有啲行為啦，同我有一個 ex 好似啊。哦。哇！突然之間，我真係我嗰下同你而家個髮型一樣嘅。我就即係嗰下真係係啊！呢首歌就係俾到嗰種感覺就係咩？你聽完就係一種即係因為好似解開咗啲嘢咁。我未咁話解開，而係有時好笑㗎。你會透過一啲作品，我未必係歌詞啊嚇。你會突然間好似理解咗你自己少少，或者理解咗人呢樣嘢點樣運作。而呢首歌好俾我去，即係點講好咧？時不時點樣去聽就係有少少 clean 翻自己嘅人，即係 clarify 翻自己。到底點解你會覺得咁辛苦先？點解係咩？有好多嘢其實係自己嘅問題。原來歸根究底，可能我想得到一樣嘢，即係所以我做。譬如話即係戇鳩嘅，就係你當你個名都叫你戇鳩鳩啦，戇鳩大家都 expect 嘅。咁係，即係呢樣嘢咧，我覺得我人生戇鳩。而家諗翻好戇鳩就係咩？譬如話我中意一個女仔，我而為咗呢個女仔，我走去禁欲。即係呢樣嘢其實咧有少少冇拉能㗎，其實係冇拉能㗎。但係咧，你嗰陣你唔會 realize 撞到啲乜嘢 shit，即係你唔會 realize 到其實你禁欲同你同唔同到呢個女仔一齊係冇關係㗎嘛。但係嗰樣嘢就好宗教地覺得就係話我犧牲一啲嘢換來一啲嘢，甚至乎你係奢求緊個女仔做翻同一樣嘢。咁你就好咩啦？就係而家啲女孩子成日係嘅儀式感啊！你而家就開始提出咗一個儀式感出嚟啦。不過我補充下先 ，sorry， 即係可能有啲未必好 familiar with 佛教咁樣嘅。頭先個色相咧想解釋翻，因為咧雖然佢係顏色個色啦，但係喺佛教裏面其實色咧係好即係好物質，係呢種存在一種好物理上存在嘅東西嘅。所以色相一相其實佢好似眾生相，即係一種展現啊。咁啊，所以可能我即係雖然我冇聽呢首歌啦，但係聽你咁樣講，你個歌詞就係無法用色相代替。我覺得佢寫得高嘅。因為首先喺佛裏面啦，喺佛裏面，我哋唔應該眷戀色身，我哋唔應該眷戀色相嘅，係啦。但係佢就好側面、好暗咁樣咧，去表達咗佢其實我好似想改變，但係其實我點解改變係因為我揾唔到代替仔。即係如果你俾我一樣嘢再沉迷咧，我就沉落去㗎啦。係啊，咁呢個就我反而講到可能講到佢嗰個。即係作者出發點，或者可能為嗰個角色寫，或者嗰個故事寫嘅一種，佢嘅兩難，即係佢可能佢知道其實佢嘅真正應該係唔好要有呢啲色相，要擺住呢啲色相先啱嘅。跟住所以呢個難題都解唔開，佢就俾個答案，因為我解唔開，咁我而家好似高啲啊嘛，即係好似我就拋開晒所有嘢啦。但係其實唔係喎，佢前一句講咗點解我揾唔到色相代替咋？你冇俾我揾到啊！撲街，我就沉落去㗎啦。所以呢個就好人咯，即係佢就反而咁樣講，所以我覺得佢個高唔係單純係寫得靚或者所謂妙，我覺得佢仲可以你 read deep 啲嘅時候，佢又更深嘅。其實係貼地嘅呢樣嘢，但係你好勁喎！你咁樣反向 read 翻成個《天龍八部》，即係喬峯個角色嗰個成長歷程。即係我講少少啦，講點解一定要賴始終主題曲啊嘛，大佬。喬峯呢個角色咧，就係佢以前有條女叫做阿朱。咁咧就因為某啲嘢啦，咁唔記得啦，就死咗。然後咧喺佢嘅故事路程裏邊咧，佢遇咗一個人叫阿紫。咁阿紫係邊個？同阿朱係一模一樣，因為佢個妹嚟嘅。然後佢就沉咗阿朱度。佢又
唔知道點樣去釐清佢同阿紫個關係。即係究竟佢係其實因為佢真係當阿紫係妹啊，因為佢有個阿朱係。定係其實佢係中意阿朱咧？定係其實佢中意阿朱嘅原因係因為佢似阿朱，唔係最中意阿紫嘅原因係似阿朱啊咁樣，即係會就係代替咯，即係嗰種兩難咯。係即係其實我知道我唔應該咁樣嘅。係啊，可能佢哋覺得可能喬峯，即係我唔係好熟呢個故事，即係我咁推下，或者個人嘅正常思考，其實可能佢自己佢係揾緊 replacer 啫嘛。咁但係咁佢又情感上佢不能自拔啊，定佢投入咗入去。咁佢喺去到某啲位好理性嘅時候，覺得喂 shit，其實我有冇可能就係其實我只係覺得佢係代替緊阿朱嘅咋，阿紫係。但我又即係我個情感又割裂唔到喎，我真係好似好撚愛呢個女人，或者我呢個女人對於我嚟講喺生命中好撚重要嘅時候，咁所以我覺得咁樣講我就覺得高咯，即係佢個高佢唔係淨係好似同你講一個道理咁啊，即係同你講啊我揾唔到星象代替，你反而你係 feel 到佢嗰種無奈咯，即係嗰種我其實係揾唔到代替，我都好想即係其實人類係好容易想沉迷一啲嘢㗎嘛。係。即係無論沉迷啲咩都好，無論係毒品 whatever，係啊咩都好，音樂娛樂刺激 whatever 係啦嘅嘢，即係我成日講 addiction 呢件事係一件好有趣嘅東西。係啊 addiction 係好多嘢係好多 addiction， 你好容易產生 addiction。係咯，咁我覺得都有趣喎。咁你哋睇呢首歌咧，有樣嘢好正，佢即係好發現到我中意一啲嘢共通點就係咩？就係佢會隨住你年月唔同會變，即係頭先可能提過無痛失戀啦。我話我會時不時無啦啦攞出嚟睇，尤其是聖誕節，即係我無啦啦攞出嚟睇。哦，原來我唔同 period 去睇嘅，呢首歌都係。I'm not a perfect concept, I'm just a fuck up girl。我好中意呢句，我覺得呢句對白寫得太好，太靚啦！呢句嘢寫得好啱，係你唔好。跟住之後最好嗰個位係咩 ？Kim Curry 喺頭 ，it's okay。佢接受啊，唔係，因為其實就係講都係我嗰個位，其實都係好色相嘅問題，就係我喺我眼中，我中意嘅係最 perfect 嘅你，我心目中嘅你。係，但係其實你係一個好獨立嘅人噶嘛，未必係我心目中咁樣。其實我係只係一個 fucked up girl，但係 sorry，曾經我就係遇過呢啲咁嘅。所以呢一首嘢嗰個位就係咩？以前我覺得喺我唔舒服或者我人生最 fucked up 嘅時候，佢俾咗個答案我。到我而家正常啦，即係可能拋開即係睇化咗好多嘢啦咁樣，佢反而俾咗好多問題我。即係因為點解？其實佢用咗一首歌，呢首歌最勁嘅地方就係短短地，其實佢仲要係 repeat 嘅添，頂你個肺。佢講咗呢個世界嘅眾生相。蒼生係點樣運作？好啦，到可能我哋而家呢個年代，其實唔知啦。我咁樣認為啦，呢個年代好反對慾望，唔知即係譬如話，可能你唔好成日飲甜嘢咁樣，就可能你會獲得健康咁樣。但係健康係咪真係你唔飲甜嘢，你去禁慾，或者你去反即係點樣好？你去反翻自己嘅人性，先會得到一啲好嘅嘢咧。我發覺而家好多包括嗰班即係屌嘅靈性撚啊，係啊，即係因為我覺得佢哋係因為而家呢個網絡世界係有一個台灣嘅 YouTuber 講得好好嘅，就係佢係一個講科技講 AI 嘅一個 YouTuber 啦。咁佢就話而家網絡上咧，成日都販賣焦慮。係。你唔夠新啲嘢，你唔夠健康，你唔夠自律，你唔夠乜，你唔夠咩，即係你係不斷，即係你不斷使用一個好惡意嘅他者，即係人有他者本身係件好事，即係你會審視自己係件好事。但係通常我哋即係我自己覺得有他者呢件事咧，其實係協助自己成長，而唔係逼鳩自己去死。即係佢就話點解佢嘅 channel 唔係成日同你講，你知不知？而家你 IG views 咪成日睇到嗰啲10個你不能不知道的 AI 什麼新東西？點解係不能知？係啦，不能知。點解一定要知先？係啦。咁佢就話佢點解佢唔做呢件事？佢嘅原因就係我唔想販賣焦慮。所以其實應該好似嗰個概念就好似你咁嘅，其實我哋應該係 understand 自己，甚至你頭先講我哋話你吸過，即係你覺得呢首歌
喺嗰個階段嚟聽嘅時候，俾個答案你，我就諗起齊上一句歌詞，就係佢唱嗰一套電影嘅主題曲嚟嘅，係周冬雨。後來的我們，係啦，後來冇後來，跟住後來的我們嗰首歌就係、在我懷疑世界時，你給過我答案。成首歌咧，我覺得呢兩句歌詞係最好嘅，亦都好講到嗰種，即係你嗰個狀態就係、可能我之後好多疑問，即係可能過咗呢個階段嘅時候，即係當佢講話。即係我覺得要唱啊！在我懷疑世界時，你給過我答案。呢兩句嘅就係好多可能，我諗好多人可能獨自無論喺遇到難關，可能情關又好咩都好，就係、嗰種無力感嘅時候。可能佢當然佢即係歌詞中嘅係提緊嘅一個女孩子啦，但係我哋可能係一首歌啦，一啲嘢啦。當我懷疑就好似你聽呢首歌嘅時候，當我懷疑世界，懷疑緊呢個所有嘅東西，懷疑緊我自己添嘅時候，你俾個答案。佢好似係覺得係啦，佢就俾咗一個即係我覺得一個暫時性嘅答案，即係階段性嚟啊。嗱，我想講呢樣嘢就好勁啦！你啱啱講呢個 situation， 呢首歌都有提。佢嗰句係咩咧？怕幸福會轉眼遠逝，為貪真起糊路着迷。係咁啊！如果咧嗱，如果咁，所以咧佢嚟又補充下少少小弟所知嘅知識啦。咁頭先佢講嗰個第一句係咩話？怕幸福轉眼遠逝，為貪真起糊路着迷。係啦，怕幸福轉眼咩嗰個啦，所以咁呢個就係喺八苦裏面其中一個嘅樂苦啊。樂苦啊，就係樂苦啊！呢個咩意思？樂苦就係當我享受即係快樂啊，或者啲愉悅嘅東西嘅時候，我能夠 foresee 到其實佢會有完結嘅一日，而我為呢件事而感到痛苦，因為我知道呢件事係好短暫。咁即係引申落去，點解成日佛學裏面成日講就係過去嘅已經過去咗，因果關係，因你已經種下，冇任何力量可以改變，未來嘅嘢我哋未知嚇，唯一我哋可以做嘅就係着力於當下。即係其實佛教好多好多位，其實如果大家可以睇下嘅話，即係我自己去都獲得好多嘅啟悟，就係活在當下。係其實佛教係好講活在當下，因為你唔想未來錯，或者未來成實上你而家做好佢咯。過去做錯咗係嘅，你做錯咗㗎啦，或者你有啲嘢做得好，做得唔好，發生咗。咁你點樣，你都改變唔到㗎啦，你都要承受嗰個果㗎啦。咁如果你唔想再重蹈覆轍，咁你咪即係其實有一 part 係佛學，其實都同你講好一樣嘢，就係話好多人都係為咗過去後悔，為未來而焦慮。其實佛就係同你講就係話，唔係叫你即係唔可以話好片面咁樣講話活在當下，而係話你 focus 翻喺你啊，我。所以我覺得最準確嘅係着力於現在。係啦，即係當然我哋而家通俗啲講法就叫做活在當下啦。即係但係就唔係叫你不顧後果咯。係啊，即係活在當下，即係去諗翻而家去做，即係未來嘅嘢未到，我唔知道。即係而家好多預言又講話咩嚟緊大地震啊，咩嘰哩咕嚕啊，世界末日啊，點樣啊，係啦，香港陸沉啊，嗰啲嘰哩咕嚕，咁為未來去諗。其實係冇無謂嘅。係啊，即係擔憂，即係又我諗起一個故仔叫杞人憂天，即係我哋成日講呢個故事。係啊，成語故事。博士係啦，冇錯，成語動畫廊。係啊。咁其實杞人憂天就係咁啫嘛，即係其實佢呢個故仔就係有一個杞國嘅人，成日擔心個天會跌落嚟。佢成日會死啦！咁個天如果係跌落嚟咁點算？係啦，咁你喺佛教裏面都有提過，佢有一個好大嘅比喻，一個好出名嘅比喻就係因為佢有少少反宇宙論嘅嗰個講法啊，即係有少少反宇宙論嘅，就係佢就係話我哋人都未處理，即係我間屋着緊火，你唔係喺度諗點樣去救你間屋嘅火，你係去諗個宇宙點嚟嘅咧？點解粒星星喺嗰度？即係佢話唔係佢都唔係叫你唔好諗，
不過你間屋着緊火，你搞撚咗你自己先係啊，啦。你搞撚掂咗佢先，係啊唔係叫你唔好諗。因為其實你去到佛家後面，佢都有討論有啲宇宙觀嘅。其實即係佛家其實有啲宇宙觀。啊，世同界本身都係宇宙觀。係係啦。咁你當即係呢首歌其實我都好推介大家去聽下，即係唔好嫌舊或者靚，即係真嘅。我都推介好多人都話好靚喎呢首嘢，但係其實佢係好，我覺得佢係一本教科書，同埋最正係咩？佢所有字用得好俗啊，即係佢真係做到嗰種高不絕俗啊。佢就係講嗰樣嘢就係咩咧？我而家用緊現世嘅語言去同你講翻究竟人嘅構造係點嘅，即係所以我好推薦大家去聽呢首歌，而呢首嘢係永遠都係袋喺袋度，得閒無事走出嚟聽下，即係難念的經周華健，大家記得翻去聽下。我諗起一樣就係即係你話靚啊咩嗰啲咧，就係我嗰日突然之間睇 Reels 啊，咁啊碌咁啊碌到黃霑先生喺今夜不設防嗰度咧，咁咧就佢填嗰首問我歡呼聲有幾多，我都有睇啊嗰段。問我悲哭聲有幾多，我笑住回答。佢未去到㗎，悲哭聲有幾多，問我歡呼聲有幾多，悲哭聲有幾多，我願能咩啊？我難去一日數清楚。即係其實我最中意佢嗰句係無論我有百般對或者千般錯，全心保存真的我。唔係全心去承受。係全心去承受結果。即係我覺得係，即係我覺得以前嘅詞人有一種佢係靚嘅，我明嗰種靚嘅，但係反而年紀慢慢增長去聽翻呢啲，你感受到有一種真係活着的真諦嘅，即係其實你會覺得哦係喎，原來人我哋活着有啲詞人寫咗啲咁嘅嘢，你會覺得哦 life is just like this，咁亦都好似。嗰日我無啦啦想聽鐘鎮濤嗰首《讓一切隨風》，就讓一切隨風，做了一晚泥工。係啦，但係一切隨風就係即係都係嗰種豁達啦，即係可能去到都係黃霑先生寫。係啦，每一種即係你大到可能有啲嘢唔係你唔再願，可能你真係算啦，即係嗰種。擴大或者放下咗某一啲執念，即係以前你對一啲嘢，即係可能有啲人就係、可能如果未來多啲觀眾會成日可能會覺得我成日講嘢係好似咩都對於你嚟講好似有趣，好似冇要求咁樣，即係我係有要求，不過我係對好多嘢都保持一個開放態度去感受，去嘗試揾入面有啲咩對於我嚟講好重嘅東西咁樣。咁因為佢係好的東西，永遠都係好，係啊，即係而家係少咗經典㗎嘛，我覺得呢個世界，因為而家係更追求流量啦，唔係需要經典，經典係你係經典有少少同真理好接近㗎嘛，佢係可以咁講嘅，即係個意思就係有啲接近嘅就係即係經典嗰樣嘢就係我覺得。佢打破咗某啲限制啊嘛，即係你時間地域嘅有啲嘢，即係當然你哋點，即係各人有各人對經典嘅定義啦。咁好多東西都係有佢嘅影響力嘅時候，即係我哋一啲係無可忽，即係你無可忽略或者忽視嘅東西，係啊。咁當然都係嗰句啦，各人有各人嘅喜好啦。咁因為你頭先講起主題曲啦，其實。喺香港嘅即係廣東歌裏面，其實有一段時間咧係嘅 pop song 都係 come from 主題曲，冇錯，亦都係影響好大嘅。即係例如頭先我哋唱起嘅，我都係插曲啦，但係都係電影。係啊，咁或者係我好中意嘅茶是故鄉濃啦，
魚龍茶裏係魚龍茶裏嗰首歌係咪叫接近啊？係冇錯。心着愛，心着快樂，心着你，讓我可偷偷細味。我好中意呢首歌係因為你真係有初戀，或者你見到一個哇，好似你感受到呢個會唔會就係如果我再有機會遇到一個我覺得我不得不愛嘅人呢？即係嗰個好 sweet 㗎，即係因為佢係同阿陳慧嫻對唱㗎嘛，同陳慧嫻對唱㗎嘛。咁哇，嗰個我每一次聽我都會覺得哇，其實以前咧，即係可能大家而家覺得靚咧，我覺得大部分情況就係以前嘅，其實以前嘅嘢好簡單。即係我早排即係曬出少少啊，早排睇呢個 Notting Hill 啊，摘星奇緣啊。我就諗咗一個問題就係話點解我呢幾年真係好似冇乜點認真睇過愛情片嘅咧咁樣？但係我覺得其實摘星奇緣係佢只係講阿 Grant Hill 溝阿 Julia Roberts 咁樣，即係一個平凡人溝一個明星嘅故事啦咁樣。其實有好多嘢就係話原來有啲情感或者有一啲嘢其實簡單便是好，即係接近呢首歌都有嗰種感覺。係就係。遇見都係啊，遇見都係啊，即係林志美遇見我都好中意呢首歌，同埋套戲一響嗰下好喊，佢喊咗出嚟。即係有好多嘢其實好簡單，其實問我其實係一首好簡單嘅歌嚟嘅，但係好奇怪地細個我哋唔識欣賞啦，即係第一冇咁細個就覺得好聽咯，或者屋企人聽啊，同埋廣告不斷講呢首歌啦咁樣。但係到你大個咗，即係頭先其實我都好中意嗰首無論我有百般對或者千般錯，誠心愛情有結果，其實係一種我覺得係一種自處嘅態度嚟嘅。有好多人即係有句即係電影有句對白好嘅就係話佛怕因凡人怕果。其實係一定怕㗎啦，人嚟㗎啦，我哋全部都驚㗎啦。但係到你活喺現在嘅時候，你都經歷咗咯。咁嗰啲嘢仲係咪真係咁重要呢？咁樣，反而問我呢首歌就係最後同你講一句，講一聲我係我。你最後得到一個屬於自己嘅，唔係認同，係你知道自己係啲乜嘅一種了解自己咯。即係去到好似即係因為我又即係今年再被30，即係老實講，我過去呢2年其實都花咗好多時間去整理自己，即係可能個階段嘅啱啊，個階段嘅錯啊，即係甚至我去到唔知可能係真係因為準備踏入30，好似好多嘢咧翻嚟㗎嘛，翻嚟個意思即係可能時做錯嘅嘢翻嚟，或者一啲我覺得我保持有嘅一啲習慣，去到佢好似幫我梳理緊一啲嘢，即係知道咗咁樣係唔 work 㗎啦件事，咁樣你都要改變啦咁樣。我由好焦慮到開始豁達咗，咁去到呢啲位，即係無論去到好似歌詞，其實就係一種記載咯，即係一種甚至有時講唔到啊，好似即係我會話佢係一個。即係永遠你當你聽歌好 drill 喺個歌，即係好專注地去聽一個歌詞嘅時候，其實你係上緊一堂，即係一個 online class 嘅過程。即係當嗰嘢完咗，你就係 goodbye class 咁樣而已嘅啫。但係你中間你 receive 咗啲嘢，就好似即係最後你會 turn 咗你自己本身嗰個諗法。即係至少好老實講就係話，可能。即係其實咧，我都有睇你嗰條 view 其實我睇完我係喊。因為你好清楚知道，尤其是如果你係即係遲啲可能睇下可唔可以講下啦，就係香港呢4個文豪嘅一啲歷史。隕落啦，4位隕落。其實係得即係冇一個係一個可以話係真，即係就除咗金庸先生啦，金庸先生真係接近零緋聞嘅。但係，其餘4大才子，另外3個係
必賴晒啊！你不能夠話佢哋係好人嚟㗎。係就算你睇今日有把設防，你好清楚啊，講玩女人啊，即係用一個好世俗嘅 standard 嚟講，佢哋唔係一個好人。但係佢哋嘅真嘅，即係你聽翻以前嗰啲 talk 就係咧，佢教你點樣舒緩壓力啊，你去叫雞啊，係永遠都係講呢啲嘅。但係佢哋好，佢哋有一種係咩？就係、即係黃霑呢個人，即係好欣賞黃霑先生嘅。佢就好清楚就係呢個就係我條命，我接受我係鹹濕㗎啦，我係風流㗎啦。我知道我同呢個人離開咗，我要獲我嘅業報係點乜，即係我最後得到嘅結果係啲乜，但係我接受佢，我慢慢地過埋我剩低嘅餘生。即係呢樣嘢係一個好，你會 feel 到呢樣嘢個 layer 好重啊！即係當你聽到佢喺度哼呢首歌嘅時候，你會喊就係，既然佢都係咁。我都有少少眼濕濕嘅，即係自己都經歷過唔少嘅事啦，生活上啦、生存上啦、從事藝術啦、掙扎啦、愛情啦，同朋友之間嘅關係啦，即係當係無論我有百般對或者千般錯。我最近寫嘅一首歌就係、都有講過，就係叫即係嗰首歌裏面提及到就係、即係覺得自己好似乜都唔係。我好努力去尋找緊自己係咩，但係 shit 我就係啲咁嘅人嘛 shit。即係嗰種死不著係當我去到近年，我先有人同我講，其實你即係我呢個人就係呢個好大嘅 combination， 即係嗰個大嘅 combination 係好多人嗰陣成日話我話你咩都掂嘅，你咩都學嘅，冇樣精嘅。咁啊後生嘅時候意氣風發，即係而家唔係好老啦，但係即係青葱歲月嘅時候，我就當年許下嗰句説話，我就話啲人成日就係講你周身刀冇把利，我就話俾你聽，我就可以周身刀把利，吹啊！咁呢個就係我對，即係當年我許下咗呢件事之後，咁我亦都好感謝自己，亦都我真係做到啦。即係我唔係話去到好撚 top，但係話都係會戒親人咯。即係都係有功用嘅咯。咁所以我去覺得就係、當可以嚟我哋講咁 off topic 嘅嘢啊咁樣，但係就係一首歌詞好嘅歌詞，有時就係可能你嗰一刻好似佢用三言兩語已經濃縮咗，令到你 recall 到你經歷嘅東西，你可能喺嗰個首歌裏面，即係好似聽情歌咁啫嘛。點解咁多人中意聽情歌？啲慘情歌就係因為你喺裏面睇到自己。你 feel 到自己，我好似 a part of 呢個故事裏面，即係甚至我就係呢一個係啦，即係之前係啦，我哋之前講嗰個啦，就係、少時初聞啊，未知曲中意啊，再聽已是曲中人啊，就係呢一個就係我覺得歌詞喺嗰個文字嘅力量，因為我哋而家係我哋對文字嘅力量係削弱咗嘅，真嘅。即係我覺得而家少咗人睇書啦，甚至乎睇字對於好多人嚟講都好困難。係，但喺我嗰個年代，好彩就係我老師會逼鳩我睇書。係啊，即係我老師嗰陣介紹好多書，佢話我知你睇唔到，你睇得幾多得幾多，你試下。咁我就逼自己咯，即係我而家都冇我睇書睇得最多嗰個年紀，即係咁 deep dive into 呢個文字上嘅。咁唯一可以而家就係 deep dive into 就係寫詞咯，係啊，即係除咗寫詞之後，我睇書，因為我而家睇書係好睇狀態，即係嗰個狀態差啲我就睇唔撚到噶啦，我就好 hell 個人生。咁所以即係又翻嚟又 off topic 啦。咁但係我諗我哋就嚟要即係再錄多幾集，我哋做個掣噶啦。即係 off topic 就咁得。唔係啊，我哋要做個 timer， 一 off topic 唔係 timer 嗰啲 counter 就係咩？仲 off topic 10蚊。咁啊唔係嘅 ，off topic 都有趣嘅，但係唔好 off 太多咯。係啊，off topic 都有趣。我哋 off 咗半個節目啦。係
咪正咯！呢個咪就係我哋好忠誠地，好忠誠地講嘢咯。我哋好忠誠地服務翻我哋個節目名啊嘛，係咪先？我嘗試筆啫嘛，我試咗㗎。我哋出師好有名喎，係啊，我出師有名啊，我試咗㗎，我有嘗試筆 off topic 㗎，但係我 off topic 咗，係咪先？咁即係我講翻啦，即係真心，即係大家我同阿喪鳩鳩都攰啦，即係我嘗試 round up 下啦，即係我覺得其實歌詞喺就係因為有啲人你寫一啲詞你一定唔撚中意嘅，你都唔知佢做乜撚嘢係，或者為押韻而押韻，或者根本就詞不達意嘅，可能屌你對文字嗰種理解直頭好似屌你到尾寫廣東話都唔係好似你自己母語咁樣。咁語言嘅魔力，我覺得就係即係好似我哋第一集講嘅台語咁樣，即係我覺得每一個地方作為一個母語者，你去保留你嘅母語或者用你嘅母語去寫入呢啲歌詞，其實可能冇人比你寫得更好噶。即係可能有人寫得比你更好，應該咁講。但係你有一手好牌咯，因為你就係使用咗呢個語言咁多年嘅人，有一啲嘅意境詞意嗰啲嘢係你會更加可以準確。咁既然有手好牌，我覺得可以寫下咯，即係可以做或者用多呢啲嘅文字。咁我哋都唔係嘗試去推崇填詞人咁簡單啦，即係我哋都係一個好欣賞嘅角度去睇林夕又好咩都好，即係甚至好多人去屌香港好多填詞人，即係大家都聽填詞人咁樣。咁香港我覺得可能係文化上嘅分別啦，因為好多即係你外國好多都係創作歌手啦，即係可能佢自己寫自己唱咁樣，即係佢哋文化比較多係呢樣嘢啦。咁我哋反而就比較有一種割裂感啦，即係咁樣。咁但係我覺得未必係一件好壞嘅事嚟嘅。咁你咪就係當係一個詞牌揾個歌唱家唱啫嘛，係咪先？即係咁。老實講，咁你唱古典嗰啲都唔係而家唱緊古典嗰班，咁寫嗰度填詞嗰度未必係嗰條嗰啲係啦，即係唱嗰啲 opera 歌劇嘅，咁係咪先？佢都係演繹啫嘛。咁演繹得好唔好，點樣做就係去睇翻你。即係我覺得有啲朋友問我，喂，其實你去唱一首歌或者 cover 一首歌嘅時候，你諗緊啲咩㗎？即係你諗點樣你會即係點樣去？你覺得你會唱得好聽啊？係嘛？我當嗰首歌係你嘅咯，呢首歌就係寫俾你嘅，你自己寫嘅，你就去感受晒成份詞嘅嘢。我話你班撚嘢，你成日唱歌，淨係識諗緊人哋高音啊乜撚柒，你都唔係諗，唔係因為佢係高音而寫高音，係因為首曲已經寫咗個，就係因為佢去到嗰個鋪排嗰個情緒，去到嗰啲嘢出現咗。咁你就應該去感受呢首歌。用嗰個歌詞去通過呢個 way 去同嗰個即係 interaction 啊，其實就同嗰個音樂。即係你唱歌嘅人，你詞就其實係一種 interaction。你同個音樂去 connect 咗。係啦，所以我覺得我都明白有啲人講話淨係去追啲詞，因為本身呢件事係有少少反智，因為你唔係將佢視為同一件事去睇嘅時候，係即係你好割裂咁詞就詞，歌啊歌，唱啊唱咁，所以我覺得佢啲人咁樣去批評都唔係錯㗎，因為你哋淨係推崇詞咁樣，好似啲歌唔緊要嘅唱歌唔緊要嘅，係啦，咁反而就係應該係將佢哋視翻為一個完整嘅一個 piece 去感受去。lyrics 都係佢嘅音樂嘅 part of 啊嘛，甚至其實佢哋互相作用噶嘛。即係有啲例如好似我自己係比較傾向寫詞先諗曲嘅人。咁冇話邊個啱邊個唔啱喎，係咪先？即係我係寫好詞先，我腦係有個 melody 或者我點，我再寫，我再揾人寫歌或者我自己寫。到有啲人你有曲，跟住之後我去寫詞，又係另一件事。咁所以 round 翻所有嘢就係、都係我哋 Selected 嘅一貫風格，就係理解包容。即係我哋理解包容係唔係懶係宣揚大愛，係理解咗之後，你屌你係啦，你去揀你屌撚完，
認識咗先。即係你真係嗰啲嘢好差嘅時候，你都揾個好啲嘅立腳點俾自己。即係你要去 fight back，你都有個好啲嘅立腳點，係嘛？呢個立足點好啲而嘅。唔係單純用一啲好虛嘅詞語去。即係我唔撚中意啊！我屌你個尾咁我唔撚樣。中意啊，或者好娘啊，即係因為呢啲其實全部都虛詞嚟嘅，你係冇一個理據去 support，即係至少你喺去 diss 或者你唔中意嗰樣之前，你去大概認識下先。係啦，即係呢個係我哋推崇嘅嘢啦。即係大家 buy 唔 buy 就串啲咁講，各下自理啦。係啊，即係係啦。咁但係我哋即係我哋頭先 break 嘅時候，一路我哋都兩位喺度討論緊我哋嘅 channel 嘅前景，或者揾翻諗翻我哋嘅初心係想做啲咩。咁 that's why 就係我哋希望可以讓即係例如我哋咁 off topic 嘅人都可以搞個 podcast，可能大家聽到好辛苦。我哋盡我哋所能，我哋去做一啲我哋想做，亦都努力地去 present 出嚟嘅東西。咁每個人都有擅長唔擅長嘅東西啦。好大愛啊！我即刻，但係 it's fine。呢個世界真係學七師傅話就係唔應該叫全民造星，應該叫全民造愛。呢個世界真係冇咩愛，係㗎。係少咗愛㗎，我覺得佢雖然我唔知佢係搞基定真誠啊，雖然佢樣好真誠，但係咯，呢個世界係少咗包容同理解，即係唔係叫你咩都原諒人，唔係你，但係唔使個稜角唔使咁大咯，係啊，即係你個稜角唔使咁 sharp 到要去困鳩嗰啲人，或者永遠都係一係你傷害人。或者人傷害你嘅嗰個局面啦。係啦，嗱，我最後一句就係點解你覺得個世界？我成日同啲人講，點解你成日覺得個世界咁撚閪？或者你覺得呢個世界咁多閪人？就因為你成日想閪鳩人，所以你想閪鳩人，你有呢個閪鳩人嘅心，所以你全世界啲人你都覺得啲人想閪鳩你。就係當你能夠放下某一種嘅怨念嘅時候，即係我唔係話嗰啲嘢唔啱，踩到上心口你唔反抗，唔係呢個意思。係轉個念去諗嘅時候，件事個世界你唔好成日覺得個世界敵對你先，係啊。我唔係話呢件事冇發生，但係個比例係咪咁撚大咧？係咪真係多撚到你每一日出門口你就有一出門口就俾人問候阿媽問候到你翻屋企瞓覺？係咪去到咁 hardcore？係咪咁 hardcore 先？但係有時我哋好多嘅執念就係你成日覺得啲人想害鳩你，所以你就覺得話我要保護自己，所以我想閪鳩人。但係好多未慢慢就惡性循環啦，係啊，即係大陸啊或者台灣好中意有句説話就係、是、如果即係我就係被淋過雨想幫後人擔遮啊嘛。但係如果我老實講，香港人好多時候就係我淋過雨，仆街你唔淋過雨啊點得咧？即係如果你係尤其是我覺得係對啲後生仔嘅時候。一嚟又好似阿生咁細我8年，sorry，唔止8年。唔係我講咗你個真名啊，我要剪走佢先。即係好似你傻鳩鳩細我8年。我成日 bear in mind 一件事就係、是、對一啲細過自己嘅，即係我唔係好大，但係做一個負責嘅前輩，做一個好嘅前輩，唔係見到個氹跌撚咗落去，唔撚提佢都不特止跌撚咗就話鳩佢有話撚咗你㗎啦。點解你唔可以伸隻手？你舐撚過嘢，點解你唔可以伸隻手扶翻起你嘅後背，同佢講 OK， 我都舐過，冇事嘅。你睇我而家咪生勾勾企喺度，得，我哋一齊行，飲罐啤酒，食口煙，繼續向前行，而唔係去笑鳩佢哋啊！做翻一個有一個好嘅前輩，無論係喺呢個行業嘅前輩，你係作為人類嘅，即係你係其他人嘅人生上嘅前輩。俾啲寬容，多啲理解。如果能夠咁樣嘅話，我哋好撚多問題解決咗。我哋好撚多問題係解決咗。有時嬲，我都會有情緒，我都唔係佛啊嘛，我未去到一個佛咁啊，即係我真係哇 OK fine，係大家都係人，你能夠理解自己有情緒，或者你怨恨一啲，其實係好正常人嚟噶嘛。咁所以又成日話最後一句我都講咗咁撚多，但係總之就係、
唔好成日係覺得，唔好成日抱住一個閪鳩人嘅心，你就會突然之間發現啲閪嘢會慢慢遠離咗你，然後你生活上嘅所有嘅好多嘅芝麻綠豆嘅麻撚飯嘅事，都只不過係芝麻綠豆嘅麻撚飯事，而唔係一種人人都攞住把刀劈柒你嘅感覺。整理好自己，做好晒所有嘢，生命就係咁，就好似黃霑先生講嗰個嘢。我係我，係啊，講一聲我係我，我嘅人生就係咁，我認即老實講，頭先回應埋你最後講嗰個就係四大才子，除咗金庸先生之外，其實我想講，甚至可能金庸先生都係四位，其實係一個知天命嘅人。佢哋係好清楚自己係咩，當然唔係鼓勵大家放縱自己，但係應該向呢四位人學習，就係知道自己係一個咩 situation， 我面對緊啲咩，我有啲嘢解唔解決到，我點樣 deal with 我嘅人生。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其實可以睇翻阿蔡瀾先生，即係倪匡先生死咗之後嗰段時間，嗰堆訪問，即係你去睇翻阿蔡瀾先生嘅 YouTube 裏邊有好多講翻佢對佢嘅生死觀啊，嗰種豁達啊，或者佢哋點樣，即係佢哋其中一個約定就係唔去大家喪禮唔喊，唔去大家喪禮唔喊，係即係人生難得呢啲咁嘅知己嘅，真心係即係真係非常非常非常樂見啊！即係仲有人去推崇到，即係你會見到有人做緊呢件咁嘅事。好啦，咁啊，你有冇補充啊？我就冇乜補充啦。不過唔係，我覺得呢個歌詞嘅 topic 咧，我覺得係一定會有下集嘅。係啊，因為咧實在做咗太多 research，我哋最後都冇講到㗎啦。係真。咁所以咧，我哋預告啦，可能真係會出下一集嘅。咁但係即係希望今日我哋講過嘅所有歌，或者遲大家再可能攆一攆，或者唔識嘅人可以去接觸下咁樣。咁可能對你或者有一啲新嘅體會或者成啦咁樣。咁啊，今日節目時間差唔多啦。咁係啦，我哋重新介紹下自己先啦。咁樣，我係爽鳩鳩，我係安飛啊，我哋嚟自 Selected Creative。好，咁我哋下次再見，下次再會啦。我哋今日係有少少攰啊！我哋今所以日咧係戰力受損係今日狀態戰力受損，所以今日有啲亂咧係正常嘅。係啦，下次見啦，拜拜拜。拜。